今日係2026年嘅7月25號，香港時間星期六晚上嘅7點31分嚟上 Podcast 嘅第299集嘅直播同錄音啊！上 Podcast 跟住一剪啦，同邊係心情逢星期三喺 YouTube 各大平台喺各大平台嘅 YouTube， 我想講係呢個開場，我要喺呢度 stop， 因為 YouTube 咧。我發現好神奇喎，即係我哋而家咪，即係我哋而家咪開放翻 YouTube 嘅 podcast 呢一個，即係佢會同步翻我哋嗰個嘢過去嘅。咁跟住咧，佢每次都係會 private 嘅喎。我之前我冇特別留意㗎，我頭先喺度撳下咧，我發現點解我前幾集都 private 咗嘅咧？跟住佢又冇 warning 嘅喎，冇 error，冇任何 copyright issue，佢 private 咗。跟住。咁跟住我撳翻啦，頭先跟住佢新嗰啲，我以為佢又識得轉，或者某幾集佢 kind of 有問題啦。跟住佢又有呢個private 嘅問題啦，即係佢自己轉過嚟嗰啲，佢預設係 private 咯，而我唔知點解而係冇得 set 咯。跟住我 Google 一下，佢係會繼續係 private 嘅咯，所以我都唔知點樣講。我哋逢星期三會真係要繼續喺 YouTube 以外嗰度譬如係更新，因為 YouTube 係會 private 咗我哋嘅嘢啊！除非我要記得要去撳咯，係啦，就係咁啦。如果唔係嘅話咧，咁我哋就係啦，直播錄音時你嘅透過 YouTube 直播數早啲聽話，記得 subscribe 我哋嗰個直播題主要做即時嚟互動，記得想知我哋話 Buy Me A Coffee 過年喺我哋 podcast display 見到，跟住喺澳洲打完市區嘅 bear 啫。哇 ！Hello， 呢邊9:02分，行咧。頭先啱同幾時啱開始喺度呻，我翻工翻咗3日，跟住之後唔係翻普通工，即係我有啲衰嘅嘢。有時覺得聽眾即係比較即係都 just stand by 啫咩？對啊，係，但係即係你有好有唔好，即係例如我，但係我呢個 shift 我翻5日嘅，但我已經 foresee 到我連續5日都係要翻工要飛嘅啦，咁樣即係已經今日係第3日啦，咁樣第一日咧，咁我本身以為應該去到晏晝都冇乜嘢喎，咁我同我個 friend 約咗食個飯啦，咁樣食下飯揸緊車翻去嘅時候，跟住之後就收到電話，公司就我哋有個 J1 啊要去，我就 OK 咁樣，即係我個 friend 係 get 唔到，即係佢就你要翻工啊，yeah。佢really so you really need to like 覺得 yes 因為我有時我個 friend 係 get 唔到我 stand by 係乜嘢嚟嘅 anyway 即係咁樣咁我翻工啦，咁即係但係嗰時已經去到2點幾，咁即係代表又係要過夜，即係先係去到凌晨2-3點先放工，咁最後係翻完第一晚就係凌晨3點翻到屋企先放工咯，咁樣。咁 OK，咁去到第2日啦，咁你就會因為我凌晨3點放工，即係晏晝3點先 technically 可以開工啦。咁因為咁樣個 base on 咁嘅話，你就係要 urgent 嘅 case 你先會飛嘅，即係嗰啲普通唔 urgent 嗰啲咧，我哋有分1、2、3 level 啊嘛，level 低嗰啲咧就可以等到聽日或者之後嗰幾日先正常時間，朝早平時9點鐘起飛嗰啲正常時間起飛咯。咁我就已經有少少淡定啦，咁樣晏晝3點鐘打後嘅都唔會啦，但係去到6點幾，其實首先我凌晨翻到屋企，你要瞓覺。你個生理時鐘唔會俾你瞓足8個鐘啊嘛，即係你唔會瞓到去1-2點先起身噶嘛。即係我而家生理時鐘就算我唔係變態嗰啲6點鐘會起身嘅人，但我都大約9點幾10點我都會起身噶啦，即係即係嗰啲嘢咯。咁所以我係3點鐘翻到屋企，咁你搞到4點鐘先瞓着，咁啊4點鐘瞓着，咁我10點就起咗身啦。咁即係其實我瞓咗5個鐘都冇咯，咁樣。咁呢個已經係個問題啦，咁樣所以我其實已經攰咗成日咁樣，跟住但係去到6點鐘，其實我提早餵咗 pet 嘅之後，我就自己都早咗食嘢，5點幾晏晝5點幾就已經叮咗個飯嚟食，跟住我就已經其實諗住準備7點鐘瞓覺啦，跟住6點嘅時候，我喺度 check 個公司個 mission board 啦，跟住見到又係 J1 㗎。跟住之後，即係代表又係要飛啦。跟住我心諗 ，OK，like 你連續兩晚都開嘢就有啲扯咯。即係雖然我覺得大家即係特別係醫院啦，佢哋唔會覺得佢即係去 assume 你24小時 on call 就24小時，但係
你唔可以咁樣 assume 噶嘛，即係你24小時，我冇理由24小時都 ready 喺度瞓緊覺噶嘛，係咪先？即係我都係有我嘅生活，我都係可能係8點幾9點起身，跟住就會醒到去夜晚9點幾10點先瞓覺噶嘛，即係你唔會係我長期隔4個鐘就走去瞓個晏覺，跟住因為會 assume 我突然間會係凌晨12點俾你 call 我，跟住我就會 ready 100% 醒咁樣同你飛足12個鐘咯，凌晨係咪先？即係佢哋可以咁 assume，但係你如果再諗深一層，你都唔 make sense 啦，係咪先？咁樣，所以佢嘅 assume 我哋可以即刻去飛，已經唔係個問題。同埋其實我第一晚嗰個 job， 我問翻嗰兩個醫生護士，佢就話 it's not urgent， it doesn't have to go that night， it can go the next morning。即係就算我哋呢邊，我哋公司嗰個我哋叫 MRC， 即係 medical something something， 即係總之最大粒去負責叫做點講，即係最大粒嘅去 oversee 晒所有嗰啲唔同 case 嘅，跟住之後再去叫做分配邊一個 case 係urgent 啲要飛，咁樣。咁佢都喺度同個醫院喺度拗，喂，其實聽日去都得啊，咁你可以合併同另一個另一個病人一齊飛，咁你慳翻錢添啦，咁樣。跟住之後係個醫院就堅持就嗱，佢好去 urgent 我去隨時都會心臟病發，跟住之後啲我哋嗰邊啲人都話。周街人人都隨時會心臟病發啦，只不過佢個 risk 高啲啫嘛，係咪先？即係你唔可以咁樣 assume 佢隨時心臟病發就一定要去咯。你又好難去講嘅，即係有時啲嘢即係冇意外咁，你又唔知點算。But this is the thing， 佢係 assume 佢隨時會心臟病發，但係 like he is stable right now， 即係呢個位，即係因為所以我哋公司嗰個 medical 嗰個。director 就話 like he is stable right now, it can wait，因為但係醫院就唔會有個 concept 就係飛夜晚個 risk 係比飛正常時間朝早嘅時間係高好多咯，即係佢哋就係 run 緊個like anyways， 你真係好難去拗咯，佢哋唔會明，亦都唔會想明咯。咁去到即係第二晚啦，尋晚跟住之後又嚟啦，又喺度，跟住之後我齋係望個 case 喺啲 notes 先有啲文嘅，因為睇個 notes 個病。今次尋晚即係第二個病人就係真係 urgent， 但係點解斷咗線啦，啤姐 ，hello， 因為頭先我哋開麥前已經係斷噶啦，好似話係因為佢條 USB-C 線係有問題啊，所以我 WhatsApp 佢先 no sound。係啊，錄音應該你未必會聽到呢一個窒，可能我哋喺呢個位係會搭聲添。如果係咩嘅話，但係我斷線啦，應該冇啊，係咪先？嗱 ，OBS 冇話我斷線啊，睇啤姐咩事先？但係佢呢下斷好乜嘢？同埋啤姐應該係知佢條線係有問題嘅，我哋等下先啦。係啦，而家佢好似斷線入，係你咪嗨到條線啦。係，我係嗨到條線，同埋係直接係連個錄音佢自己都收唔到音咯。OK，唔緊要啦，我個聲喺度搭住，因為我都頭先喺度驚，會唔會到時我哋會搭晒聲咧？我停咗一陣，我都唔知你點搞。你而家數翻1、2、3、4、5。OK，你冇數住，等翻嚟先。我要拍仔，因為好啊，而家俾人真係數 OK， 好1、2、3、4、5 OK， 我都唔知對唔對得翻呢下添啊，大佬咁多下，好你由斷嗰度開始啦，咁樣頭先喺邊個位？我都唔知邊度斷，不過好似話咩？你第二日嗰個就 urgent。啲咁樣，咁你就 OK，類似係嗰個位啲，咁係啦，跟住個 case 就係，即係我睇翻個 notes，佢係前一晚已經入咗醫院搞一輪嘢噶啦。咁之後我望住佢去到中午係有啲 episode 出現咗嘅，咁但係點解佢要等到去6點幾7點先 refer 個病人咯？
咁你就覺得 what the hell？ 即係因為你如果早少少嘅話，即係我哋有機會可以來，所以最後其實我係去到個點，我一見到個 case 咁樣，佢哋 send 即係我哋公司已經 send 咗個 message 同我哋講就話即係 just a heads up 會 send 個 active 即係正式個 official activation 嘅話就會正式 send 過多一陣。咁我就 OK 咁樣即係我個機長同事都打俾我就how are you feeling？ 跟住我就tired 咁樣。咁我就已經下定決心係我要去到過夜咯，我唔可以再取多一晚去直接飛翻嚟咯。真係做唔到咯，即係你連續2晚開夜係冇可能，即係仲要係唔係應該話有可能嘅，但係我即係瞓唔夠瞓啊！即係你淨係瞓咗5個幾鐘。係啊，咁樣即係同埋我覺得我都有同個機長講，即係我哋去 rely on 我哋兩個輪流喺度恰咧，係一件我覺得唔應該依賴嘅一個 practice 咯，係咪先？即係我哋有呢個 privilege， 我哋可以真係緊急時間真係用俾你恰10分鐘，而唔係我哋長期開嘢。長期都我哋要依賴對方去你恰半個鐘，我恰半個鐘咁樣去令到件事做完咯。It's not right. This is not right. 咁樣，所以但係我個機長就係嗰啲典型嗰啲咧，好想就人，因為佢唔 sure 我係乜嘢睇法啊嘛，即係佢即係 in general 其實一直我都會想翻屋企嘅 in general， 但係我就覺得尋晚我就真係翻唔到屋企，真係冇可能飛，因為嗰陣時 activate 已經係7點幾8點啦，咁即係我哋係即係會係9點半10點先起飛啦。咁你飛3個半鐘，你講緊係凌晨1-2點就到，跟住之後再等多2個鐘，即係我係基本上係你由10點鐘夜晚開夜開足全晚，去到另一朝早9點鐘先放工咯，即係。如果你話係做正確地做嘢嘅話，係你就係唔可以瞓覺咯呢段時間。How? That's not okay 咁樣。咁所以我都諗就我想過夜，跟佢就OK，因為佢本身佢就諗住佢唔知道我係想點，佢就如果我唔過夜，佢可能都唔過夜咯。咁樣即係佢嗰啲典型嗰啲即係睇下你點嗰啲咧，跟住我就。因為佢係就係佢你明同呢類人講嘢咧，佢哋啲語氣就係so how are you feeling? Like do you want to do this? Like 但係你又唔知佢想點喎，即係佢又 exactly like maybe see how I feel。跟住就 what do you mean by that? Like 跟住之後yeah like 因為佢都有直接打電話問我哋最大粒嗰2粒嘢去講我哋有機會可能要 overnight。跟住之後就。Are they saying something？ 佢就no they didn't say much. It's just up to you. We need to do a fatigue thing。佢就so is it a yes or no？ 跟住我都好 firm，因為我都有啲問，即係因為我問個唔係問佢，我問係問個 system， 我問緊嗰個醫院嘅 system 係唔 OK 咯。咁因為所以我問我已經燥底，跟住我就話 so is it a yes or no？Because I need to make sure Patrick is alright。即係如果係。真係要過夜嘅話，我就要擺低 pat， 我即係我唔可以估你係咪過唔過夜咯，即係我唔能夠去 take 呢個 risk 咯咁樣。咁跟住佢就well we'll see how no I'm not seeing how I feel like let's do that right now. I want to make a decision like I want to do overnight. How about that？ 跟住佢就yeah okay we can do it overnight then。我就 okay let's do that。跟住就即係好似我要搶佢，我係要同佢講 yeah let's do it 咁樣係咯，跟住所以就係做咗呢個決定，咁我就執嘢，跟住送咗 pat 去我個 friend 屋企咁樣，咁就係跟住之後就飛咗去，咁樣凌晨2-3點先2點半到就去酒店就係咯過夜咯，咁係真係好撚攰，一攤上去張床度瞓。我好少有我多數住酒店，我唔係好容易瞓得好噶，即係但係我係呢處係我唔知我
我住酒店成日都係會碌點床點隻嘅咯，咁同埋佢個冷氣好撚嘈，即係暖氣好撚嘈，咁樣，但係我係 literally 開着咗個暖氣唔夠 care，跟住我打咗上床，跟住碌咗電話碌咗5分鐘都冇，我就昏迷咗啦。我平時我去旅行係咁噶喎，即係 even 嘈我都係可以瞓到噶喎，反而你屋企我覺得應該係即係我係個人 accumulate 咗個攰咯，即係你攰 keep 住攰咗一段時間，你就覺得 oh my god 咁樣，你就會真係哇就瞓咯，跟住真係爭好遠。你過咗夜之後，今朝就起身直食正常早餐啊，跟住我哋11點半開工，跟住之後就飛翻嚟，頭先5點幾6點就放工啦。係真係爭好遠咯！你夾硬飛翻嚟嘅話，係真係唔 OK 咯。同埋你即係我成日覺得咁樣成日夾硬去飛翻嚟咧，首先其實係點講啊？其實係我哋成日都要做時間咯，即係要點講啊？因為其實我哋咁遲開工嘅話，我哋應該話點形容咧？我哋唔同開工時間有唔同嘅工時 limit 嘅，OK，即係啦。假設係如果你正常朝早開工，即係例如7點鐘，朝早7點鐘係正常時間，正常人類瞓覺起身工作時間嚟噶嘛。咁我哋做 maximum 咧就可以做14個鐘嘢嘅。如果我哋2個一齊翻工，即係機長副機長，咁但係你去到越嚟越褪後，你想象下 OK， 例如去到中午2點先開工，咁你就會變咗13個鐘。咁跟住之後去到4點打後開工就變咗12個鐘。你去到唔知6點7點打後就會得翻11個鐘咯。咁樣，咁我哋 standard 嘅工種多數都12個鐘，所以你其實你頭先啱啱聽完就6點鐘之後嗰啲係11個鐘啫，我哋 maximum。所以其實係好 limited， 即係你基本上我哋成日都係要扮晒嘢。我即係我起飛前就係需要1個鐘時間 get ready，而唔係 standard 2個鐘嗰啲咧。你寫翻啲時數出嚟嘛？係啦，跟住之後我即係翻嚟啦 land 咗啦，咁樣正常其實1個鐘先執好架飛機先可以放工噶嘛。但半個鐘啫嘛咁樣，因為in general， 大家都想翻屋企嘅 ，most of 即係95% 嘅時間都係想翻屋企嘅。咁但係尋晚真係唔 OK， 同埋最後做咗呢個決定之後，我哋開始飛緊嘅時候，我同個機長講起，其實好似因為我哋有另一個 rule 就係 within 7日唔可以飛超過唔可以飛超過3日係過夜呢啲機種，即係過夜。個定義就係、是，如果我哋 sign off 嘅時間係超過夜晚嘅11點半，咁就已經係一個 late night 嘅 operation。我哋唔可以超過三次7日之內。你如果超過3次嘅話，個 limited 即係我哋個 maximum 嘅 duty time，即係我哋可以翻工嘅時間1個禮拜。正常1個禮拜我哋可以翻工係唔係正常。我哋可以每2個禮拜可以翻工 maximum 係100個鐘嘅，OK，即係假設你隨意啦，50個鐘嘅。但係你突然間因為咁樣，你連續3次開咗嘢嘅話，我哋會即刻縮短變咗40個鐘咯。咁樣你就40個鐘，你其實 standard 12個鐘乘3已經36啦。咁樣所以你就即刻係突然間 holy shit， 你就即刻翻唔到工咯。咁樣。而家我就係呢個狀態咯，咁樣我翻埋聽日工嘅話，我第5日我翻唔到工噶啦，咁樣，因為我冇晒時間咯，即係除咗晒，俾佢哋除咗晒啦。anyways 啦，咁但係跟住我哋講起，跟住我就發覺，好似我哋上一個 shift 嘅第2日，我哋又係有開嘢，跟住尋晚又開嘢，今晚又開嘢，咁咪過咗咯。係啊，唔係計完就如果我哋假設我哋尋晚係決定唔過夜，直接翻嚟，我哋其實係會爆鐘咯，但係因為我哋叫做休息咗啦，accidentally 休息過夜休息咗，我哋冇爆鐘咯。係啊，因為即係你一走咗去即係翻去瞓酒店，你就個鐘就 cut off 咗喺2點鐘凌晨2點啊嘛，咁我哋就冇爆鐘咯。咁所以佢就 Oh my God，yeah that's true 噶。但係呢個 concept 係好難去
解釋同係啊令人理解咯。即係正常人，就算我哋兩個飛機師，我哋都花咗成3個鐘喺度諗，喺度研究。唔係即係呢啲好煩㗎，呢啲 rules 真係好煩㗎。你真係要寫清楚，同埋即係你會 overload 咗自己個腦咯。即係好似以前計數，你一定要攞張草稿紙寫出嚟，跟住再圈翻，你就會 OK 係啦咁樣咯。係，但係你寫清楚就算你寫清楚，有時都唔係，因為你講緊係凌晨，你講緊 late night，但係例如我係上個禮拜5晚凌晨做咗嘢，但係其實你係會 overlap 咗去星期六嘅朝早噶嘛？即係星期六嘅凌晨，咁你係你嗰7日係計緊星期六開始定星期5開始啊？你就會係唔知咁樣，即係你就所以點解我哋喺度完全唔知點算咁樣？不過 anyways 啊，即係其實個 decision 係做得啱就係過夜咯，即係你真係其實最緊要係身體狀況最緊要咯，你呢個係最影響嗰個危險性咯。我覺得 rules 呢啲都係即係佢哋係攞嚟就係防止呢啲東西咯，所以即係跟住，但係你典型呢個機場就嗰啲隨和嗰啲，但係隨和得嚟就覺得好撚煩啫。嗰啲唔知佢想點嗰啲，即係大家都想。即係我覺得隨和係好事，唔知想點有時都係好事，但係有啲位你要決定嘅，你就係即係要做翻你嗰個 position 嘅決定咯。我覺得即係唔係推或者唔知想點咁啊！即係個問題唔知想點唔緊要，你唔好唔知想點，但係骨子裏想點咯。即係你如果真係唔知想點我都算，即係最憎嗰啲係嗰啲你豬肉你就係知道自己想點，但係你又要唔知自己想點，跟住就喺度咁你即係我又知我又知你想點喎，咁我要同你演呢場戲，呢下我就因為你勞煩到我啦，咁我就覺得呢個就係一個多餘嘅 social 咯，對我嚟講係啦，咁所以就唔 OK 係啦，呢個就係。所以就係咁咯，即係聽日又要開工，跟住之後，不過 anyway 我都唔係另一個即係講起，我而家基本上係即係我做咗個大決定啦，我下年應該會辭職噶啦。OK 吓，因為即係我都買 van 仔噶啦嘛，van 仔到而家都未買到，我就 fuck 佢就係好黑人，就咪講埋 van 仔講快啲，即係冇乜嘢講，因為咪講過我想買 van 仔嘅，即係要 bid 啊拍賣，你拍賣已經拍賣咗幾次啦，次次都唔贏嘅原因唔係因為我唔肯俾錢，係因為冇人 bid 啦，冇人 bid 又過唔到最低價啦，過唔到最低價佢又唔肯賣出嚟俾我咯，嗰就激死我。咁你俾你就好煩，不停喺度等。一定要做所謂嘅拍賣㗎，你唔可以直接俾錢買㗎。可以，但係拍賣會點講咧？拍賣會抵啲啩？我唔知，其實拍賣一定會平啲，應該話拍賣平好多。咁但係個問題係，咁你如果買嗰個錢，如果都 OK，咁點解唔直接買佢算？我呢個我就會係諗住我俾多幾個2-3個禮拜時間睇下仲會唔會，因為其實拍賣係好多有得拍賣咯，或者係我覺得我要放棄死都要係2022年打後嘅，即係我可能係買價舊啲咯，舊少少，但係又唔會舊得去邊，因為其實你 Toyota 唔會死噶啦架車。係咁真係佢唔會死咁，但係只不過係你身不過其實都要睇嗰個人點用嘅，即係你身好夠好，我覺得係啊，唔係嗰年份唔係十分大嘅問題咯，我覺得，所以我都唔知啊。anyway， 所以呢個就係所以架車仔咁樣，但係因為我買完車仔，我諗住整噶啦嘛，咁我心諗。我都想環島遊，咁不如直接下年辭職就環島1年咯。OK，呢個就係我嘅諗法，因為我覺得我有諗過就係，即係我公司續咗約3年噶嘛，咁我個部門，咁我可以去諗，我做多3年嘢，咁就差唔多可以，即係如果死慳錢供層樓就應該供得完噶啦，或者接近供完啦吓。咁3年之後，我公司咁可能要解散嘅話，咁我就可以直接走啦咁樣。咁我就先去環島。但係我諗完，跟住我計條數，OK，我而家34歲，咁我做咗3年又37歲，跟住環島遊完1-2年就已經38、39歲，先翻嚟Darwin去再揾份真工，我就覺得有啲驚咁樣。OK，係啦，但係如果我下年35歲就走去環島遊1年，
OK，翻到嚟都係36啫嘛，36去揾工冇咁驚咯，感覺上或者去揾新工啦。即係因為我唔係食死自己係會翻嚟都係要做翻飛機師嘅，即係我係會有機會考慮，如果即係因為我唔會知我未來個心境會唔會轉啊，即係我環島完一年。我翻嚟會唔會繼續想做飛機師？我可能會，我就算而家我都有機會諗，即係會做其他普通文職做下，睇下會有啲咩感覺啊，或者總之做下其他工種睇下有啲咩感覺咯。我唔知，因為我覺得未做過就係唔知咯。咁樣即係可能我會好討厭咧，咁因為討厭完你就會突然間就會愛翻，原來飛機師都冇咁差啫。咁即係你就要有比較，有比較傷害啊嘛。係啊，啱啊呢個。咁所以係啦，所以我就覺得係咯，即係如果下年就直接趁仲後生咁樣就去闖下個天下，跟住之後先翻嚟再重新開始咯。我為 Pat Pat 擔心，這就很累，他就很累。係嘅，呢個嚟緊。呢兩個即係兩個禮拜之後就係我嗰個2個禮拜嘅 road trip 啊嘛，咁就睇下 Pat Pat 點 handle 啦，即係同埋啱佢冇得點 handle 啊！你明唔明？佢俾人搬，佢俾人移動，你明唔明？佢都唔知揀對啊！佢係下個由頭，佢應該下咗2個禮拜嘅啫，佢冇諗到點 handle 啊！我覺得。咁又係，佢冇得揀，佢做得我隻狗就係咁。對啊，所以你唔好喺度屈人哋先得噶，係咪先？我覺得 in general 佢都 enjoy，即係佢而家我一着鞋，佢就會知道我要出街。佢有得玩係開心嘅，係啦。係啊，即係佢係中意出街嘅，咁只不過我係要，我唔可以搶，即係我唔可以係 expect 佢，我自己都唔係嗰類人啦，即係我唔可以 expect 係會。我去旅行去咗8個鐘1日嗰啲咯，嗰啲變態咯，即係可能我就去一個景點就可以翻屋企喺個營度 hea 咯，即係我未來呢2個禮拜個 road trip 就係咁 plan 嘅，即係我每日嘅 activity 都唔一定係景點嘅，可能就出去買杯咖啡，食個早餐，去行2個圈嘅啫。OK， 佢我喺度諗緊，即係吹冷氣係啦，嚟緊嗰啲 weekend 我可能去台灣去幾日咯，即係我得幾日啫嘛，即係我係每個 weekend 撳星期4、星期5咁搏住星期6日咁樣嘛，即係會慳啲假，但係又叫清咁啲咁樣啦，即係咁跟住我就諗住咪是但啦，睇下邊個禮拜是但去台灣啦，做咩都冇事做啊，就周街爛咯。即係因為如果我係瞓嗰啲一格格嗰啲嘅話，咁但係我有諗呢個問題就係，如果我瞓一格格嗰啲話，我錄音咁我要去邊度錄音咧？呢個就係一個問題啦。因為如果你酒店房，我就喺酒店房錄；如果唔係，咁你唔可以去 cafe 度講2個鐘嘢噶嘛。咁我就可能要喺街度坐咯。跟住我就或者我諗我可以喺台北車站中間嗰啲位嗰度，我自己坐喺度拎個電腦喺嗰度錄咯。OK，因為台北車站佢中間嗰個有個位係啲人會坐晒喺嗰度噶嘛，即係佢係一個好大嘅政府人嘅 area， 咁佢有冷氣啦，咁跟住我咪即係可能我屋企就係錄音嗰個時間，我就孭個 MacBook 同埋個電話出去叉好電，咁跟住就即係可能拎個小型咪啦，因為我尋日去我隔離位個 studio 度錄音，佢有個佢之前買嚟錄音嘅 Shure 咪，但係用 micro USB 嘅，佢唔知仲得唔得，跟住我就見。OK，我係咪可以咁？我咪可以攞去，即係我未試咧。如果得咁，我咪可以咁樣去，即係做嗰個咩？即係 broadcast 唔到啦，可能咁，但係即係錄音啫嘛。咁我咪可以喺台北車站度，即係唔好夜晚咧，可能中午晏晝時段咁樣夾一夾咁，也是可以的。咁我就可以做，即係而家你諗下點樣戶外錄音呢件事。係啦，即係即係我都得。之前上次咪露營嗰陣時攞支咪，咁你有個車啊嘛，你嗰度唔嘈啊嘛，但係個台北車站係會嘈噶嘛，咁係啦，咁即係咁，但係當然即係你嗰支Dynamic 咪用嗰個咩噶 OK， 咁其實我都可以攞個公司嗰支 SM。即係 MV7 去嘅，係啦，不過我嫌佢大支啫，咁佢就係 USB-C 個款嚟嘅。你咪買我嗰支咯，你咪買我支嚟試下咯。咁一次半次我就要攞咗支算啦。但係佢係麻煩在佢係你明唔明 ？SMV7 嘅問題，佢就成嚿嘢好，即係佢唔係淨係得個咪個本體，佢仲有埋嗰個夾佢個座好似可以扭甩佢嘅喎。我翻研究下先，係啦。
同埋但係個問題我係喺度諗，佢係要計行李啊。不過夏天就還好，我諗住即係兩 T 恤咁去到買咯。即係如果我係諗住要即係輕便，即係拎個孭個背囊，因為我想其實我重點係我買一背囊，我想用下個背囊啫，係可以我目的其實係為咗咁樣。咁係啦，咁我又可以去戶外咯，或者喺度啲公園咯，即係咁坐喺嗰度有啲即係可能啲。即係啲商場啊，或者一個老人家咁樣，即係見到，即係但係都好合理啊！你咪啲 creator 就係咁樣噶啦，係咪先？台灣唔多，佢見怪不怪噶啦，所以我覺得係啦，呢個都 OK 嘅咁樣。但係你即係你露營就好啲，你嗰度係唔會咁嘈，同埋你有個車啊嘛，即係你隔咗音啊嘛，即係呢個就係一個問題。但係我重點係有冷氣，佢重點嘈唔 care 啊，係啦，有冷氣先係重點。係啦，呢個可以諗下，即係睇下，即係因為我係8月，我諗去睇 Chikawa 電影啊，因為佢個台灣配音幾有趣咯，即係我喺度聽啦，咁佢個台灣同香港都有翻廣東話同埋台灣嘅配音啦，咁佢哋都係即係你知而家噶啦 AI 都係即係冇一電視。即係少咗電視嘅卡通片，其實越嚟越少配音，同埋而家我哋都成日話唔聽配音啦。咁但係其實配音係一件好神奇嘅事嚟，咁我哋唔知應該曾經唔知邊集有講過啦。咁跟住我就喺度佢哋出咗預告片，咁就有台灣話嘅，即係同埋即係香港都有啦。咁啊就哇聽佢嘅預告片之後，我覺得台灣個配音都好得喎咁樣，咁我就覺得跟住反而都聽唔明日文，咁點解唔去？即係咁我唔可以去台灣睇咧，但係我唔知會唔會係敷到一個點咯，因為佢係8月9號上啦，跟住我唔會覺得一兩個禮拜佢啲場係唔會敷咯，即係佢係敷到爆嗰啲咯，即係以 Chikawa 嗰個紅嗰個程度，同而家咩啊？而家咪上緊嗰套咩 Odyssey 啊，即係又係好紅嗰個，又係啲人要早一年要訂飛噶嘛，嗰個咩嗰個導演，即係 Inception 嗰個導演，跟住即係。OK， 即係 Tenet 嗰個係啦，咁佢啲係要好誇張噶嘛，跟住佢哋係啦，咁所以我就唔知會點樣啦，咁樣咁所以我就諗可能8月中尾咯，即係如果你一上個禮拜去，就等於唔使睇嘅啫，咁樣咁所以咁樣睇下會點樣，咁我就到試下支咪先，呢個都係一件可以試嘅事。好，你就翻返你個環島辭職事件。係，即係我就係希望下年。接近係類似呢個時間就可以開始環島咯，咁樣即係就會大約1年啦，1年應該夠噶啦，咁樣就係圍住個島轉一個圈睇唔同地方，基本上每個月就喺一個即係澳洲某一忽喺度睇咯，咁樣，咁我就咁咯，咁樣，但係因為就係。based on 咁樣，我有呢個突然間有呢個計劃，即係唔係突然間，即係有呢個計劃嘅話，突然間我架車嗰個裝修情況就會唔同啦。即係因為本身我買架車諗住就係你真係要買嗰啲小巴噶咯喎，咁樣未唔需要，都係同一架 van 仔，但係我嗰個 set up 就要真係認真好多，真係要有晒。有水有電啊，即係要認真好多咯，即係唔會係就咁有個細 platform 仔咁樣，你就可以走去露營2晚嗰啲咯，即係你真係 expect 有晒 platform， 要有 storage 有足晒，因為你要有 supply 係你有春。因為我如果環島嘅話，即係要去呢啲地方係有春夏有4季啦，而唔係熱同熱啦喺呢邊。但就算你而家 Darwin 咧，我啱啱去 camping 啦，去又係去翻登啲啦咁樣朝早起身係唔係朝早講緊去到入咗夜已經開始涼咯，咁樣係跟住去到朝早起身係13度咯，或者你就要帶埋個衣櫃去噶咯喎，咁樣。你帶衣櫃就要有冬天衫，要有夏天衫啦，咁樣即係我就要突然間係要諗多咗好多，就覺得我反而係而家即係我而家一諗起呢樣嘢，我會擔心屋企要個 logistic 要點樣行動，即係我係會想做，我亦都唔會，即係我一定會做噶啦。我覺得下年我呢個係好難去阻止，即我冇工作唔會阻止到我去唔做呢件事，我點都會辭職咯。即係我而家個心理狀態就係我想做某啲我就會做咯，即係點解要等咯？咁即係呢個就係咁啊！而家都係可以話等嘅，但係因為而家連 van 仔都未有嘅話，你都係要等佢嚟到嘅之後裝修幾個月之後先可以用噶嘛。咁但係就係因為如果 based on 我如果係有呢個目標係諗住用呢架車呢架 van 仔去環島嘅話，個裝修就要 based on 呢一個 purpose 去裝修咯。
咁樣，所以我就而家喺度揾 inspiration，但係呢個真係有夠 van 仔之後先再講。咁但係因為悲傷感嘅話，即係代表我都要有冷氣同有暖氣啦。咁即係代表我要有足夠個電力同埋太陽能去 power 到呢個冷氣同暖氣啦。咁樣咁即係代表個電就唔會可以係我嗰個細嗰個隨身攜帶嗰個電盒啦。咁樣即係我就要 expand 我個電嘅所有嘢，即係你就要有好多 planning 咯。突然間我成個裝修計劃就會叫做複雜咗咯。即係我又唔係話好複雜，我亦都始終我唔會去到好盡，係好似 YouTube 嗰啲好 fancy 啲人係抌本抌成十幾萬澳幣落去架車度去裝到好靚嘅。即係我始終我覺得我唔會喺個 van 仔度整個廚房咯。即係因為你唔使煮嘢食啊嘛，你可以咩噶嘛，你可以買。我可以唔使煮，唔係或者係我如果要煮嘢食，我可以 set up 個嗱，我唔係介意喺個因為其實你架 van 仔好矮啊，你點都唔會企到喺度煮嘢食啦喺入邊，你就算坐喺度煮，你就會煮到成個 van 仔都係味噶嘛，係咪先？你就算煮個麵都有陣味啦，仲要例如第時要煮菜，即係煮啲，你就會太大陣味，就唔會喺個車入邊煮咯。咁即係所以你既然都要喺個車出邊煮嘅話，咁你就唔需要喺架車入邊整個廚房咯。咁樣，因為你好多我睇嗰啲即係嗰啲 YouTube 嗰啲人嗰啲 van tour 咧，佢哋就有晒廚房啊，有晒瞓覺 platform 各樣各樣，即係基本上你成個 van 仔就 full 咗咯。你係冇地方去喐動嘅，即係其實就冇乜意義咯。咁樣即係我覺得我自己用法就會係我會因為我又唔係日日煮啊嘛。咁樣我會煮飯嘅話，我就會 set out 去出邊煮咯。咁樣即係但係咧，我會點 set 咧？就係我會即係去嗰個van 仔嗰個後門係向上發起噶嘛。咁你咪有遮陰咯。咁樣，跟住我就會買嗰啲蚊帳圍住嗰個發起咗嗰道門，咁佢就會圍住咗個蚊帳，咁我就唔驚俾蚊針，我繼續可以煮飯。但係喺個 van 仔出邊咯。總之我就要買個接台啊，或者係我甚至可以整個拉櫃桶拉出嚟，就會變咗一張拉出嚟嘅台咯。咁樣我就可以喺嗰度煮飯咯。即係呢個係其中一個解決方法，即係呢啲咁嘅 idea 就要 keep 住去諗 based on 我嘅下年嘅計劃係咩咯。但係興奮嘅喺度諗緊呢件事咁樣，我就都幾好啊。但係我心諗，OK 咁 pat pat 食乜好咧？係啊，佢可以去邊咧？跟住即係 I mean 佢會唔會唔習？即係我驚佢唔習慣呢個屋企，即係佢冇咗屋企。不過應該冇嘢嘅，我覺得佢冇嘢，因為佢 pat pat 佢即係其實好叻咯。因為佢即係佢而家你見到我同佢露營，佢都唔 care。即係佢露營就係佢就 expect 佢望住我就係快啲起個營啦。喂，點咁鬼慢嘅？喂，你成日望住我就係起營，因為我一起咗營，佢即刻就想衝入去咯。係啊，我一起咗個營，跟住我就我買咗張新床俾佢啊嘛。咁樣跟住之後拎咗入去鋪床咧，佢即刻入去，跟住就已經趴上去就瞓着咗。即係佢，總之我要 identify 佢，即係或者佢自己 identify 到邊個係佢屋企嘅話，就係即係第時如果 van 仔嘅話，個 van 仔喺佢屋企咯。總之我覺得佢有個地方俾佢瞓覺，佢覺得安全就 OK 咯。即係同我一齊就 OK 咯。咁樣即係我自己咁樣睇。可能其實佢唔同你一齊，佢都好 OK 噶。我 in general 都係，我覺得瞓覺夜晚佢都冇乜嘢嘅，即係佢唔係嗰啲黐身，我好 prefer 嘅，我好 prefer 佢唔係長期要我嘅 attention 嘅，即係例如我個 friend 嗰隻狗啊肥妹咧，橙狗狗，佢就即係真係狗嚟嘅，即係長期都要你摸嗰啲咧，即係 no。跟住之後就係 pat pat 有 pat pat 呢個好處咯，即係佢都好獨立自主新時代女性嘅咁樣。因為好搞笑，我個 friend send 咗個片俾我，今朝7點鐘，跟住之後就 send 咗段片係佢隻狗狗喺佢哋間房度坐咗喺度喺度 hea 緊，跟住之後 pat pat 喺出邊跑緊步。
哦，喺度來回跑咯，跟住佢影到就係完全好大嘅差別，就係入邊阿肥妹橙狗狗坐咗喺度休息，跟住之後阿 Pat Pat 就喺出邊喺度來回跑，覺得好好笑，就係朝早7點鐘。即係佢已經識得自己喺度，即係自己揾嘢做啦。佢已經活得很好啦。佢係咪即係佢習慣咗我個 friend，即係佢都好熟習我個 friend 屋企，佢都當咗佢我個 friend 嗰個屋企係佢嘅一個地方咯。即係佢係咯，佢喺嗰度周圍走，佢好開心，佢就即係係唔係你見到我咪另外都 send 咗個片俾 KC，就去喺度曬太陽嘛。係啊，就係我個 friend 屋企個花園咯，即係佢能夠咁享受咁 relax 去做呢件事，即係代表佢已經覺得佢好 safe 咯。佢覺得喺個同聽眾講，即係咯，佢就喺度即係 Pat Pat 喺度攤咗喺個花園個草地嗰度瞓覺，跟住人類咧就走過去要拍佢片，跟住就嘈醒咗人哋。即係我見到個畫面係咁樣啦，跟住佢就走過嚟啦，跟住佢人類就好開心啦。我就覺得係咯，可能佢吵到我啦。佢都好開心嘅，佢成晚冇見過我，我翻咗工啊嘛，我朝早去接佢，即係上個禮拜發生嘅，朝早9點幾10點去接佢，跟住佢起身就見到我咯，佢就好興奮，嗨咁樣同我喺度玩咯。係啦，即係禮貌上就要都交翻氣咁樣，跟住就係啦，跟住佢就做咩？佢就走嚟走去嘅，係佢繼續瞓覺。冇錯，就係咁咯。咁所以呢個就係我個計劃。不過講起頭，即係咪去露營嘅，咁樣又係去翻同一個地方，同上個禮，因為我見到即係上個禮拜見到佢跑得好開心，咁我去翻同一個沙灘，跟住去到，跟住佢又真係跑得好開心，跟住就喺度紮營啦，跟住之後多咗人嘅今次，咁見到即係去到隔離營地，即係面對面嘅啫，跟住佢哋就即刻問Like are you here for tonight？ 我就 yeah，跟住佢好似明顯係唔想我喺度露營啦咁樣，跟住我就但係我一停低咗，我見到佢有隻狗，跟住我就跟住我就行埋去 hey 咁樣，跟住佢就 say hi 咁樣，跟住我就like yeah I also have a dog like yeah you okay？ 我就yeah they're on the lead 嘅，但係 literally 隻狗興奮到一見到我啫，即係見到我已經係想衝埋嚟同我 say hi，咁佢嗰條好 cheap 嘅繩已經斷咗。OK，跟住我就跟住之後，我明顯覺得嗰個男係嬲豬嘅，見到即係我覺得佢有少少 blame 我引佢隻狗，令到佢隻狗扯斷咗條繩咯。跟住我就 OK 嚇，呢條繩咁易斷嘅咩？但係個問題係。唔係，其實唔係條繩斷咗，係個扣斷咗啊！因為其實好多繩係唔易斷嘅繩，其實好厲害，即係個 strength，係個扣 cheap 咯，個扣斷咗咯，咁樣跟住之後因為我就我都有隻狗，你想兩隻狗想唔想即係搣下咁樣，即係 at least 大家知道大家，跟住個男仔 no good。OK，咁樣我就放低 Pat Pat 啦，咁樣 Pat Pat 都好想去，即係同佢哋即係 say hi，跟住我就，但係我同 Pat Pat 唔可以，咁我同 Pat Pat 喺度兜咗個圈，跟住翻到嚟我都要引 Pat Pat 即係趴低，跟住就終於叫做chill out 咗。跟住之後嗰隻狗都喺度趴咗喺度好想 meet up 同 Pat Pat meet up 噶，但係唔得咯咁樣。跟住之後佢哋其實個老婆就幾 nice 嘅，個老婆都問what kind of dog do you have？我就Greyhound，OK 咁樣，即係 at least 叫做有啲對話，但係個男係完全係嬲豬嗰啲樣咧。咁樣，跟住就入。但係你呢個營地係一個 public 嘅營地嚟嘅，定係都係要 book 定係？要 book 嘅。就我呢個營地係要 book 4個，即係佢有4個唔可以話劃咗位，就4個指定嘅 area 咯。OK，咁你一人一個咁你預咗你 book 得呢啲你就預咗會咁樣噶咯喎。咁即係佢哋又係嗰啲退休人士買咗個 caravan， 即係後面拖住一嚿嘢，即係啲露營車啊，即係莎莎嗰啲露營車咧。咁但係比莎莎露營車再 fancy 啲嗰啲咧，真係。莎莎露營車而家係架小巴嚟㗎啫，I mean 莎莎露營車係我上網見到嗰啲人係拖住架屋
拎住嚟帶咗成間屋喺度遊車河咯。OK，係啊，咁樣即係咁佢哋就即刻已經入晒去佢哋個咩閂咗門嗰個就 OK，so fine 咁樣。即係我就覺得好我好唔 welcoming 咯，特別個男嗰個態度，所以我就即刻搬翻去另一個。因為主要其實我係 book 咗3號營地，但3號營地係超細。咁樣我就去翻我上個禮拜去嗰個就係2號營地，咁啊就大啲 open 啲咁樣但係我就見到佢哋咁唔 welcoming 嘅話，我就自己走翻去3號細，我寧願細啲，但係我都 at least 即係唔使大家望住大家咯，朝早起身咁樣。咁你係 book， 咁你係 book 本身嗰個，咁你應該去翻嗰個嘅。係嘅，咁但係我就覺得即係嗰個我就覺得好搞笑，即係個男喺度嬲豬，即係佢隻狗，同埋我就覺得你隻狗明顯係大家都想咩，咁即係唔俾大家搣大家啦咁樣。不過 anyway 就 whatever。咁所以就係咁咯，我就覺得有啲唔係好腳，因為另外我隔離營區都有個一家4口有隻狗嘅，佢哋就好 nice，即係同我即係唔需要對話，但係 say 個 hi，大家打個招呼就 OK 咯，咁樣即係但我就預咗噶啦，嚟緊 road trip 都係噶啦，嗰啲營區就好鬼忙噶啦，就好多人 literally 大家超多鄰居噶啦，咁呢個預咗嘅咁樣，但係我就會覺得即係我覺得睇人啊，即係始終。咪好得意，我覺得咧，我喺Darwin 住咗咁耐咧，啲人就比較叫做咩啊？輕鬆啲、另類啲。你一睇，你好容易認得出邊啲人唔係喺 Darwin 度生活咗一段時間，因為你喺任何其他地方嚟到 Darwin，你就會明顯見到佢哋個人好繃緊啊！即係佢哋或者佢哋有唔同嘅 standard 咧，你就會好容易就知道佢哋唔係即係外人咯，用呢個 term 啦嚇咁樣。咁可能我都係㗎，我去到嚟緊 road trip 去到佢哋嗰邊，我會過邊境，我會去西澳㗎嘛。可能我都係外人㗎，因為我都唔知佢哋嘅 culture 係咩㗎嘛。咁樣就係咁，因為我個 friend 都有信嘅，我個 friend 做咖啡廳㗎嘛，咁佢做咁佢都成日話啊，即係而家因為 dry season 係旅遊勝地，即係旅遊嘅高峰期啊嘛，咁你就會好多嚟自唔同省份嘅人就上嚟即係環島啊，做任何嘢啊，你就會好多啲人係 Sydney 啊、Melbourne 啊，任何地方嚟到，咁樣即係去到我個 friend 個咖啡廳度喺度買嘢飲啊、買嘢食咧，佢哋就會好撚高要求，即係典型嗰啲港女 feel 嗰啲姐姐咧，Why is it so expensive 咁樣？跟住之後又要就so like I want this milkshake, can you have extra shot? And also do you have oat milk? Or do you also have gluten free? And also blah blah blah. Oh, I'm also a vegan. Like, do you have vegan? Oh, why is there not enough vegan option? Like, that's not fair. Like, that's discrimination. So what the fuck? 我個 friend 就。Like there is option here for you already. Like 佢就that's not enough. 唔係咁西，應該咁講，西客係 everywhere 係啦，所以但係我個 friend 佢個位就話如果係 local 嘅話，佢哋就會有 local 人嘅習慣，就唔會有咁多呢啲咁嘅要求，因為係嘅，因為你嗰啲 gluten free 啊、vegan 啊呢啲嘅嘢咧係比較現代式嘅一個 lifestyle 嚟嘅，我覺得係咪先？即係唔係 gluten free is not gluten free。如果你真係 gluten free 係 is a disease， 唔係咁即係珍珠 vegan is a choice。即係茶餐廳小甜同小冰係因為有珍珠奶茶嘅 customization 而出現嘅。我相信我冇經歷過好耐之前嘅茶餐廳咧，但係我覺得以前嘅茶餐廳係唔會同你即係你明唔明？小甜小冰係唔會 entertain 呢樣嘢啊！你問即係你凍檸茶就凍檸茶咯，熱檸茶熱檸茶咯，小甜都我覺得係後期產生嘅東西啦。跟住而家因為你台灣嘅所有嘅茶飲店，而家佢哋係會有個 percentage 俾你讀噶嘛，即係你小甜已經唔足以應酬你哋啦。咁我哋就由0%、10%、20%、係啦，跟住冰，所以佢哋一定會問你甜度、冰度，即係你已經即係佢唔俾你回去，冇得揀嗰個情況啦。你哋揀好就不要煩我，就是直接按。
係啦，佢就有個 lift 喺度俾你篤啊嘛。呢啲 option 有時我都會想翻轉頭，就係我想入買杯咖啡，我就係想買杯咖啡咯。我唔即係例如你去 Starbucks，即係例如去美國啦，我唔知澳洲冇乜 Starbucks 嘅。但係你去美國 Starbucks 咧，佢哋可以問你好多問題咧。買杯咖啡，個心諗我就係想買杯咖啡，我唔想問你，我唔想同你 extra hot 啦，like extra like full milk like full cream milk， I don't care，just give me a coffee。係啦，即係佢哋要變，即係台灣都係咁樣變咗問卷咯。即係你冇得，但係佢哋又有啲咧就變咗冇辦法啦，就係佢會建議。即係佢又要佢同你加多句，因為有時佢即係你酒店係會可能同佢哋 intention 俾你飲個味係唔同噶嘛，咁佢哋就這個會不好哦，這樣子我們建議是微冰就好咯，咁樣咁你就又要再諗咁樣咯，所以呢個就係不過你都可以同佢講 default 就好嘅，即係你買珍珠奶茶嘅時候，咁佢又唔會佢咪照及俾你咯，即係佢又冇所謂嘅，係啊，但係佢一定會問聲你先咯，咁都我覺得呢個都係。互相造成嘅啲文化係，我覺得即係呢個一定係嘅，即係去美國點餐又驚好多問題，你要答好多問題啊！即係有冇圖我已經好驚啊！我又唔識英文，重點係例如我純粹以為 OK 點個 burger 應該好簡單啦，跟住佢就 OK， 我 what how do you want it done for the meat medium？ 我就 OK， 哦 do you want salad？ 我就 sure， what sort of dressing do you want？ what sort of dressing do you have？ 跟住就跟住佢就同我講咗5-6個汁出嚟嗰度。呢個就好似濕圍一樣咯。我其實我跟住有時你撳咗我篤一個，跟住就一個，跟住喂，我點瘦啊？你明唔明啊？係啊，我已經唔識讀噶啦，我淨係識呢個，我就讀呢個啦。唯有我唔可以揀到喎，係咪先？跟住係啦，所以呢個都係。我哋兩個都係 I 人到一個點，係完全 I don't want to talk to anyone。即係雖然我而家我覺得即係全部都即係入去餐廳變咗 QR code 揀嘢呢件事，我個人唔係。即係我個人中意得嚟，但係又唔完全喜歡呢件事咁樣，因為我覺得、即係例如，我覺得有個唔好處就係你唔知點算，即係大家就會撳啦，但係有啲人就會唔知，即係因為你可以撳，你有限制俾佢撳嘅時候，佢哋就會撳好耐啦，即係有啲人咁樣，咁你就會覺得係啦，即係我呢啲我係即係我唔會因為我唔會喺度糾纏好耐，我真係好快嘟完，跟住我就撳完就算，即係你。但係你對於如果你同一啲會好唔知點算嘅人一齊嘅時候咧，咁佢哋又唔會俾一個決定，佢哋又會好 enjoy， 一定要去睇晒個 menu 喺度撳啦，跟住你就會好浪費時間咯。跟住同埋你撳嘅時間出入唔同，其實你個 system 其實咪係做死班人，即係。係啦，即係你又唔可以一齊撳，咁你又即係唔會，即係我啲係唔介意，即係我講完之後，你一部機撳晒佢就我唔使撳都更好添。咁但係啊，就是唔開，就是係咯，即係我覺得有好有唔好啦。即係呢啲過分 overuse 嘅科技又會係令到，我寧願同譚仔姐姐講嘢，我都要想換翻個速度咯。That's true， 因為我譚仔姐姐你真係同你講得慢啲，佢都屌你嗰啲咧。係啦，我雖然我好大壓力，但係因為譚仔我識講，同埋因為其實我唔會 enjoy 啲咩 variation 啦。係因為佢個 app 真係好難撳啊，即係你明唔明啊？咁跟住我就係啦，咁我就會寧願要呢啲咯。所以呢個都係，即係當呢啲科技去到啲 extreme 嘅時候，但係嗱，如果去美國講，我就好 welcome 係撳曲就算嘅，係啊，所以我就唔想講，因為我唔識講，係啊，有問題呢個就係問題啦。係嗰陣時我去 Dallas 嗰一個禮拜，我都係大部分夜晚都係即係 Uber Eats 咯，因為即係你 Uber Eats 都要俾 tips 啦，心諗好貴㗎 Uber Eats 嗰啲，我覺得。你同埋你個餐唔係真係嗰個餐嘅錢噶嘛？你佢個餐寫要$20，但係其實佢仲未計稅俾你噶嘛？咁可能個稅可以係唔同省份都有唔同 percentage 噶，你最後可能埋單$40，心諗 what the fuck 咁樣。咁你出去食都係好貴嘅，美國食嘢就本身都唔係你出去食都好貴，但係講緊係個 Uber Eats 唔會平咯，你冇分別㗎其實，但係只不過 Uber Eats 有人送到你門口咯，咁樣就咁咯，但係佢哋都係要。收 tips 啊，講嘢咁樣，anyways 就係咁咯。不過
咁你啲額外 service 你就係要貴㗎啦， Yeah. 即係我覺得你冇得唔明。你香港叫外賣都係貴㗎，你到叫幣都係會貴㗎咯。另外就係我咪講起頭先露營嘅，今次咪今次去翻同一個地方，但係今次咧我就睇下 Pat Pat 試啊 Pat Pat 坐隔離 ，OK，咁樣咁我就撳低咗個乘客，我左邊乘客嗰個位撳低咗屏。咁樣睇下佢坐上去 O 唔 OK 啦，叫做勉強 OK，但即係 Pat Pat 真係怪啦，又係嗰啲你叫佢做咩佢就佢就會接受嗰啲咧，即係佢即刻會識坐低嘅，但係我就見到佢 struggle 位，因為嗰個撳低咗張凳咧，佢個凳 pan 同埋凳坐喺度嗰個 area 係唔同高度啊，即係佢唔係真係平咯咁樣，即係佢嗰個凳。但佢個凳 pan 撳低咗嘅時候係高過你坐喺度個位，即係你 literally 係就多咗一級喺度咯。咁即係佢其實唔可以完全平瞓，即係佢都係平瞓咗嘅。咁但係如果佢想喐嘅話，佢一喐嘅話，佢又好容易叉錯腳啊，各樣嘢。佢有一兩次，即係我回程嘅時候咧，佢中途企咗起身，跟住佢一企起身我就即刻乜都睇唔到嘅，即係線左邊所有嘢睇唔到啦。咁我就係同埋你就明顯見到佢係，我知佢純粹想轉一轉個 position， 咁我就要停車咯。即係但係我點解我覺得我會繼續堅持我嚟緊 road trip 係用呢個system 就係去坐界。第一個好處就係我覺得 at least 有個伴一齊揸車。OK， 即係佢坐咗我隔離，咁你可以企起身咁點算啊？如果你喺嗰啲唔停得車嘅地方，停車咯，即係我當然唔係 in general 好多地方都停得車嘅，只不過如果你啲高速公路得唔得㗎？可以，但係你個高速公路係要有個 area 停咯。係啦，即係如果你唔喺嗰度點算啊？咪即係我覺得唔知啊，即係我會。佢應該就唔會，唔係佢多數會企起身，佢就會有一段時間，我停咗喺度一段時間，佢以為要落車，佢先會企起身嘅啫。即係如果架車係長期喐緊嘅話，佢唔會起身嘅。我觀察到咁樣，因為嗰時即係我回程嘅時候，點解佢終於企起身咧？因為我停咗喺度等個燈口啊，等個燈位我停咗度5分鐘，咁樣 pat pat 就係咪要落車啦？係咪要落車啦？點解停咗咁耐？跟住佢就可能喺佢佢可能都估佢諗緊係咪有機會俾我轉身啊？等我趁機會，而家你停咗喺度咁耐 ，OK， 等我轉身先咁樣。即係但係到佢準備真係 ready 要想轉身企喺度嘅，我先突然間又要喐，跟住佢就咁樣我唔知啦。咁但係。第一個要解決嘅嘢，即係我即係講翻個 benefit 就係有人陪我，即係去陪我，即係感覺良好啲咁樣，即係叫有個伴一齊揸車。咁啊真係有時我真係想象到你揸一段好長途嘅車，咩自己一個揸到有啲 sad 咯咁樣，即係佢坐隔籬真係爭好遠嘅咁樣，你即係望下佢咁樣，佢又望下我咁樣即係。咁樣即係係咯，咁呢個係其中一個 benefit。第二個 benefit 就係，如果突然間有地方蹬嘅話，或者會轉彎轉得急啲嘅話，我可以 hold 住佢咯。因為佢輕咧，佢成日跣嚟跣去啊，咁樣。OK。咁樣，但係如果我知道要轉彎嘅話，我就可以叫做磅一磅佢，咁樣叫做擋一擋，咁佢就唔會跣去另一邊啦，即係由左跣去右，由右跣去左咁樣咯。咁我見到佢係 appreciate 嘅，因為我 keep 住 hold 住佢即刻因為佢如果佢開始 feel 到突然間急轉彎咧，佢一跣咧，佢係即刻係想搵嘢搲住，但係佢搲唔到啊嘛，即係佢4隻腳咁樣，佢成個人攤咗喺度，其實冇嘢搲噶嘛，咁樣咁啊。如果我係hold 住咗佢背脊，叫做頂住咗，即係好似你好似搭地鐵咁啫嘛。你平時你會挨住埲牆噶嘛，即係挨住嗰個玻璃啦。咁樣你一 feel 到你準備要剎車停嘅話，你會 hold 住一個 position 係去擋住即係 action and reaction 嗰個嘢噶嘛。咁所以而家如果我係見到 ready 我要轉彎啊，或者我見到準備有啲 area 個路口唔係好平，會有啲凳咧，
我就會 hold 住，即係叫做ready 佢，或者係話俾佢聽，哦，it's fine 咁樣，跟住佢係 OK 咯，因為係就係咁咯，咁樣即係但係我要解決嘅，同埋咧第三個 benefit 就係、如果佢坐咗喺前面嘅話，我就可以側後面嘢側到滿晒咯，咁我就唔需要個車頂個袋咯。OK，呢個點，我覺得係個好大嘅 benefit，因為始終個車頂袋，我真係唔係好 prefer 有個車頂袋喺上面，特別係 road trip 添咯，即係嗰個成個 packing unpacking 嗰個 procedure 都好耐啦，同埋油係一個問題啦，即係我都唔知係上集係有冇講我你話唔知夠油400公里爭少少咁樣噶嘛？係啊，咁樣即係咁。當然而家我就解決咗個 idea，就係買咗堂梯，跟住釘兩個油缸上去啊嘛。咁就會有 extra 20 litre 啦。咁就而家我就唔係好擔心呢樣嘢。咁但係你始終有個車架，我就去個400，就會唔係400咯，因為就會再少啲，因為多咗嗰啲風阻啊，有個車架喺上面。咁樣同埋我即係始終 prefer 啲嘢喺晒架車入邊咯，而唔係喺個車出邊咯。即係呢個係我自己嘅 preference 咯，就係咁樣係咯。即係因為始終你個車頂上面你啲嘢喺度突然間喐嚟喐去咧，就好嘈，你又解決唔到。你揸緊車啊嘛，即係揸緊成100公里嘅時候，你就覺得唉，你就所以你喺架車入邊嘅話，就我知道佢哋所有嘢都係安全，唔會飛走咯。呢個就係我自己嘅睇法咯。即係我就覺得 pat pat 坐喺前面，但我而家唯一要解決嘅問題就係我要令到個前座係要平，所以我就要買塊木板，跟住要去 level 嗰個木板喺張凳上，嗰張撳低咗嘅凳上面咯。咁我就要即係要切好多隻腳，每隻腳唔同高度去 level 去咯，跟住就可以夾實去，咁就應該就會解決到個問題咯。咁 Pat Pat 就可以坐喺前面同我一齊陪我啦。OK， 好複雜，我就係覺得係唔緊要，可能下集就會整完，跟住 send 咗張相俾 KC 就知道哦，原來係咁。我明你想做乜嘢啊？其實你就係將個唔平嘅變翻平，俾佢瞓覺啫嘛。即係個概念就係咁樣咯。但係你就要度咯，即係呢時候就要 3D printer 啦，係啦，你就可以更加好 fit 地去 fit 到嗰個 curve 咁樣啊。呢個就係買嘢嘅時候啦，幾好啊！唉，我今個禮拜係冇乜嘢做過㗎，係啦，因為個咁禮拜係冇做過嘢㗎，唔係我係有做過嘢㗎，但係技術上就唔係我做，我負責俾錢嘅啫，係啦，我係 AI 做嘅，係我上個禮拜即係 update 緊我嘅，我係冇睇到電視劇啦，頭先我開咪時已經同 Pat 姐講咗啦，係啦，即係我本身諗住係咁我尋日都有嘗試應承莎莎，我哋晏晝開始睇電視劇，咁叫我係咪冇睇啦咁樣，咁跟住因為我喺度係啦，因為而家我又因為上個禮拜我喺度 update 緊 OneLine 嗰個 apps 啊，咁樣咁因為我 update 到一半我就覺得好悶啦，即係你一個 app 即係你自己整嚟玩係一件事啦，咁但係如果你真係要上架，即係始終你有個堅持噶嘛，即係我係接受唔到而家有啲即係咩 AI 一句咧就生出嚟就吹出嚟，即係你 quality 都係即係我唔知個嗰啲我唔識嗰啲嘅 quality， 我好難去 control 啦。咁但係 at least 啲基本嘢你要做足啊嘛，係咪先咁啊？咁我嗰陣 update 我就嚟緊 iOS 27 update 我就要將佢有呢個 schedule line， 即係佢可以有即係定時啦。咁你定時就好簡單嘅啫，但係即係你諗好簡單啦，啫嘛。我咪 set 我今日咪9點到10點咁佢就出，咁我咪 set 咯。但係個問題就係你就要去處理你點樣 set 呢件事啦，即係明唔明？即係你 set calendar 嗰版其實好複雜噶嘛，即係個問題你有冇辦法令到佢唔複雜得嚟，但係又可以做到咁複雜嘅嘢啊？咁呢個就係一件好煩嘅事啦。而呢個因為呢樣嘢係一件好悶嘅嘢啊，你明唔明啊？即係你 set 時間表呢件事，你好難去令到佢好 interesting 嘅。as 你都唔想，我都唔需要好 interesting 去 set 一個時間表，我最緊要 set 得到。咁你又要測試呢啲嘢，你就係一個來來回回嘅事咯。即係
你又唔係好知又唔知點算，咁跟住你嗰啲 setting 你又要 set 又要整個時間整個日期咁樣，咁又話你 iPhone default 有啲時間日期噶嘛，但係個問題係 iPhone 有啲時間日期，但係個問題 iPhone 佢唔可以準確到 minute， 個問題就因為 Swift UI is very bad， 我要再次強調各位係啦，果已死，我再次強調係啦，即係 Swift UI 原來我尋日喺 YouTube 已經有人喺度講 Swift UI 原來已經出咗7年啦，點解出咗7年都仲可以咁差？就係呢個就係 Swift UI 啦，即係 Apple 成日喺度 sell， 即係咩叫 Swift UI 咧？因為 Apple 喺唔知幾多年，即係around 7-8-9年之前，佢推出咗一個新嘅 program language 叫做 Swift 啦。咁呢個 language 基本上就係你要做 Apple 嘅開發，你就要用佢。咁佢以前就係用 Objective C 嘅咁樣。咁個 language 方面咧，大家就轉得差唔多噶啦，即係經歷咗成接近10年噶啦，我估都應該有噶啦，係咪？咁所以個 language 就 OK。咁但係以前我哋標個 UI， 即係起個 UI 咧，我哋用一嚿 Apple 佢提供一嚿嘢叫 UI Kit 嘅，咁樣即係啦，咁就好，即係你見到咁 fancy 所有嘅 app 咁完美咁流暢嘅原因就係因為 UI Kit 係以前啲人整出嚟噶嘛，係咪？咁啊，咁跟住咧就到而家啲人咧就整咗一個話，我哋咧就要再簡單啲，咁咧就因為 UI Kit 實在太古老同埋太複雜，但係就係因為佢個古老同埋複雜，所以先可以做到咁完美啦，咁樣咁跟住佢就出咗個叫做 Swift UI 啦，咁我呢啲唔係好識嘅，咁我梗係即係盡量就用啲基本嘢啦，咁即係有啲嘢要雕琢我就雕琢啦，咁如果盡量一啲 general 嘢，我咪用翻本身嗰啲咯，咁樣咁跟住你好啦，我都7年啦，你乜應該都你點都應該有齊晒啲嘢㗎啦，係咪？你會 expect 係咪？係啦，呢個係你嘅 expectation 係啦，咁但係你去到整嗰陣，你就會發現 Swift UI 係真係好差，係即係佢差個差點係唔齊咯啲嘢，即係你佢就係得最 standard 嗰個樣咯，即係嗱我要做一時間 picker 咁啊，咁跟住因為iOS 啦，佢唔同 Android 唔同啦，佢嗰啲 widget 咧就佢唔會長期 keep 住同你 update 嘅，即係佢會按需要 update，咁而呢個需要係佢覺得你有需要，係啦，你可以話俾佢聽你有需要，但係佢未必會俾你呢個需要去執行嘅，係啦，呢個就係即係點解 iPhone 啲 widget 啊，啲 Apple Watch app 咁難開發嘅原因，或者冇人會整 Apple Watch 嘅原因，就係因為你 control 唔到佢究竟幾時先係一個即係你唔可以 background 話我想佢個錶面個嘢轉，突然你想佢轉，佢係唔會突然同你轉嘅，佢會睇心情。OK，你話要轉我等下先咯，睇下幾時得閒咯，跟住就 OK 好啦轉啦，跟住佢就會嚟轉咯，跟住你話唔轉就唔轉，你係唔知嘅，咁跟住你就會覺得哇好煩啊，咁跟住我跌咗入去呢啲嘢個糾纏嗰度，我就覺得好唔開心啦，咁跟住我就好，咁我哋先暫停一下呢個 OneLine 嘅開發咧，啲功能已經 OK， 同埋一個叫 So Far 個 UI 都叫喺度嘅，即係唔係話特別靚，但係 kind of 我已經叫 kind of 執咗少少，但係執下我覺得開始悶，點解咧？同埋我開始想移師去第二個 Apps 咧，即係我個原因就係因為呢2個禮拜咧啲。即係我都話啦 ，AI 啲錢係海鮮價嚟㗎嘛，即係佢又唔會話俾你聽係幾多㗎嘛。咁有人計過，其實佢真係扣緊啲容量嘅。咁我咧就交緊嗰個ChatGPT 嗰個 Plus Plan 啦，即係200蚊一個月嗰個 plan 啦，即係港幣。咁即係最 general，即係全部 AI 最入門嗰個 plan 都係呢個價錢㗎啦。咁佢哋而家有啲再平啲咁，但係嗰啲嘅冇用嘅，即係你真係要整 programming 嘅嘢係一定唔夠用啦。咁免費更加唔會夠啦。咁咧就用啦。咁跟住佢上個禮拜好似我講啦，佢取消咗5個 hours 嗰個 limit 啊嘛，即係咁佢每次就係直扣你一個禮拜嗰個用量啦。咁但係佢直扣一個禮拜嗰個用量咧，佢又未去到5 hours 咁快，但係都好接近啦。咁所以咧，基本上你喺1日內，即係 even 我唔係，即係我係 keep 住用嘅，但係我唔係做啲好複雜嘅嘢啦。我覺得係啦，咁但係佢係會係1日由100未收工。我未收工，佢就已經收咗工啦。咁你就要等一個禮拜啦。咁你就發現唔 OK。咁但係 ChatGPT 咧，佢前嗰排咧就為咗去搶市場咧，佢就會睇心情去 reset 全世界個 limit 嘅。咁樣即係你會突然之間第二朝咧會變翻100% 嘅。咁跟住你就可以繼續用啦。咁大家咧就開始習慣呢件事啦。咁都冇嘢啊嘛，咁照用咯。咁同埋佢會派啲 reset 嘅牌俾你嘅。即係如果你真係有需要嘅話，你可以撳掣，佢會即刻幫佢 reset。咁佢就會即係佢會耐唔耐就會派一個 quota 俾你咁樣啦。咁我就喺度用下啲 quota 啦。跟住去到 OK，咁我就覺得唔可以係將呢啲 quota 嘥喺呢啲。
即係執呢啲咁無聊嘅嘢，我覺得唔有趣嘅嘢嗰度落，互相喺度折磨，你明唔明啊？即係我唔想折磨啦。咁跟住我咧就之前我有另一個 app 係叫 Copy Talk 噶嘛，就係喺個 iPhone 度講完嘢，佢就會即係將你嗰個文字就 copy，跟住你就可以 paste 上你想要嘅地方啦。咁我通常就 paste 喺個電腦度啦。咁我之前就係因為我想成日唔記得嘢啊嘛，我想錄音啊嘛，即係例如我睇完電視劇，我真係有時突然諗到啲嘢，我想好快地錄音，跟住就 save 低做文字或者 for feel 即係整理咁樣啦。咁跟住我就諗住我之前有另外分開一個 app 嚟整嘅，就淨係即係錄完佢就會幫我 save 做，我唔想破壞呢個 app 整到太複雜，我唔係好識啦。咁但係嗰陣啲 AI 同而家 AI 隔咗2個月，佢又叻咗好多啦。咁我就諗住將我 Copy Talk 咧就加入呢個呢個 Notebook。而家我暫時我叫做 Notebook 啊，即係如果你錄完嗰段字，佢譯完之後你覺得 OK， 你可以撳 save， 咁佢就會 save 咗喺你另外一個版嗰度，咁佢就會有個 list 啦咁樣，咁你就可以即係。你有時有啲 idea， 你係講完，你真係想 save 低，你就可以 save 低；你唔想 save 低嘅，你咪照 copy 完，你咪掉咁咪算咯。即係會繼續 keep 住個重點 core 嘅 function， 但係就會加咗一個 save 低你想要嘅錄音嘅嗰個功能咯。咁我而家就喺度整，我之前已經係揾我喺 cloud 未即係仲有錢嘅時候，我已經同佢傾完晒成個 plan， 咁我就叫 ChatGPT 呢幾日咧，我就喺度叫佢幫我 implement 落去啦。UI 我都未畫，因為實在整咗啲功能先，因為呢個其實都幾複雜嘅，你又要諗下啲錄音點樣做啦。咁跟住咧，我就喺度整啦，跟住就哇唔得，即係燒到咧一日咧，你未收工你都做，即係我就有8個 phrase 嘅，咁我覺得就好奄尖嘅，即係我就話你每做一小步你都要停一停，跟住你唔好同我開 simulator， 因為 Xcode 個 simulator 而家係會 hang 機，咁我就要真人試，咁我就要等佢做幾分鐘，我就要喺度撳翻啲掣，咁樣就重複喺度做呢件事啦，跟住。佢幫我個 plan 佢分咗8個 step 嘅，即係8個大 step 啦。咁每個細 step 我就無限咁樣喺度逐少喺度試，因為我 ensure 中間個過程，因為 AI 一出事，你後面你要兜翻你就好難噶啦。所以你一定要係，即係我呢啲人唔係好識 program 嘅人，我就要係你明唔明？你唔可以俾呢件事發生。咁我就喺度咁樣整啦，跟住就唔知係咪因為咁樣嘅關係，佢不停要嘥好多時間去 review 啲曲。咁但係有個好處就係啲曲唔會錯啦。咁個問題係咁，佢就燒得好快啦。跟住咧就去到。咁我就好掙扎，我究竟係咪要再 upgrade 去一個再貴啲嘅 plan 係啦？因為我就喺度諗，其實我平時去買嚿，即係求其喺淘寶買幾件衫都幾百蚊啦，跟住就我又食嚿嘢，我都唔知幾廿蚊啦。我百佳買幾個麵，買幾個生果，又已經200幾300蚊啦，係咪先咁樣？咁跟住咧，我頭先喺度晏晝，因為我尋日用晒個 100% 啦，跟住我今日咧就撳咗一下 reset 啦，咁因為我仲剩低一下 reset，咁我剩咗2下，我撳咗一下，咁跟住我喺度做，佢又好快就冇晒啦，咁跟住我就好啦。即係你再 upgrade 一個 plan 就由200蚊，佢就會上到100蚊，1000蚊啦，即係20蚊美金變100蚊嘅美金，佢就你即係簡單啲講，即係你開多4個 account 咯，只不過你唔使開 account，佢就俾多4個，即係佢個錢係唔係特別優惠㗎？你明唔明啊？佢只係俾多5x 你，因為你想再好啲，其實你應該直上2。其實我喺度諗，其實我上2000蚊個 plan 我係會抵啲嘅，因為你明唔明？嗱，你20蚊美金就1x， 你100蚊美金就5x， 即係5倍啦，即係你俾多咗5倍嘅價錢，你就攞多咗5x 嘅容量啦。但係你再俾多，即係你100再變200嘅話咧，即係你俾多咗唔係，其實都係20倍嘅錢啫，冇嘢啦，咁係唔抵㗎。OK， 點都算啦，當我冇講過計錯數啫，係啦，即係佢冇特別優惠俾你，只不過咧就叫做你唔需要開5個 account 分開嚟去玩50次100%，因為你啲嘢會 loss 咁，你會死噶嘛，咁你就要咁樣咯。咁我就上咗5x 個 plan，咁我就終於就頭先喺開咪之前，我就叫做 kind of implement 咗啲新嘅功能入去我個 Copy Talk 個 apps 嗰度啦。即係我試晒啲 logic kind of OK， 咁但係最差個位係咩咧？係 Siri 姐姐係啦，因為我入面。我一直都有個功能叫做 即係 refine 你嗰個錄音。有時你知嘅，Siri 姐姐認錯你講嘢噶嘛，咁我就想用佢嘅 Apple Intelligence 去嚟幫我去 refine 嗰啲字咧。咁但係個 Apple Intelligence 同 Siri 姐姐嘅智商 is the same， 咁所以其實個 refine 完等於冇 refine。咁但係我都照整啦。咁我就希望新嗰個 Siri 姐姐嚟緊會叻啲啦。咁但係個問題係原來咧新嘅 Siri 姐姐你係我哋普通開發者係唔俾你用㗎。咁你心諗你去死啦 Apple， 你究竟
竟你究竟你做你咁大間公司你係咪路啊？即係我覺得即係你都遲咗人哋3、4、5、6、7、8年你先至整到個咁嘅嘢落去啦。你俾埋即係我哋都交緊。即係開發者交錢，俾個小 quota 我哋去用，令到你啲 app 嘅 quality 好啲，唔係一件好事嘛？即係我就喺度覺得，即係我喺度以為佢個 private cloud compute 即係 Apple 叫呢嚿嘢，即係話，即係總之你喺嚟緊新嘅 iPhone 嘅 release 咧，你係用佢啲所謂嘅 Apple Intelligence 嘅嘢咧，佢大部分喺 app 度用嘅咧都係 local 嘅啫，即係你用 ChatGPT app 咁計 ChatGPT provide service 啦。咁例如我哋呢啲咧，你要用 Apple 嗰個咧，都只可以用到 local 嘅啫。咁你 local model 同 cloud model 係兩個係天與地嚟噶嘛，即係唔係唔得，只不過係天與地咯咁樣，咁又未去到好差，但係 kind of the word 咁即係做少少 refinement 應該會好咗嘅，我估。咁但係我而家仲未整到啦，咁所以我暫時都覺得佢好蠢啦咁樣。咁同埋 Apple 好多道德規範嘅，你有任何一啲佢覺得你唔安全嘅字眼，即係例如可能我覺得佢唔安全已經係一個唔安全嘅 prompt 啦，佢就會話唔得咯，跟住我就。都想黐係啦咁樣，咁你就要去經歷呢啲問題，我就覺得好燥底咯咁樣。咁我而家就整緊呢啲啦，跟住我最想做嗰個功能，其實咧 Apple iPhone 都係唔會俾你做嘅，就係我想直接撳 Action Button 就直接開始錄音，跟住錄完我就撳佢就停，唔係唔得，佢一定要你個 app 着咗，即係你撳 Action Button 你開始錄音嗰下，只有 Voice Memo 即係佢官方嗰個先至可以唔彈個 app 出嚟直接開始錄。如果你係其他 app 嘅話，佢唔會俾你喺背景嘅情況之下着個咪。你即係你可以撳住佢，你個 app 彈出嚟直接開始錄音係得嘅，但係你一定要有個 app 彈出嚟嗰嘢咯，係啦，咁係啦就係咁咯。咁跟住我就 OK，咁我大概都照做啦。咁 app 彈出嚟就會錄啦。咁而家佢會有live activity 啦，即係你拉撳咗佢個 app 出咗嚟之後，你可以撳走個 app 嘅，咁你繼續做你其他，佢係而家係可以繼續去做錄音嘅。咁但係錄到幾耐，佢會唔會 Q 你呢件事，我就暫時未好認真地測試。咁但係暫時簡單，即係講少少嘢係 OK 咯。咁如果你長講嘢，你就喺翻個 app 嗰度咯。咁跟住係啦，咁你就可以照撳個 action button，佢就會停嗰錄音，或者撳個 dynamic island， 或者你喺 lock screen 嗰度撳 stop 都得嘅。即係而家我整晒嗰啲東西㗎啦，或者你可以叫 Siri 撳 stop 嘅，但係應該錄緊音係叫唔到 Siri 嘅，佢會自己 stop 咗嚟嘅。咁啊係啦，咁你就 kind of 我 integrate 咗好多呢啲咁嘅嘢，就整晒呢啲嘢㗎啦。咁樣咁你錄完之後咧，咁佢就如果你個 app 唔喺 front 即係喺個畫面上面咧，係唔可以做到 auto copy 嘅，佢只會幫你錄咗落去 save 咗喺你個電話入面嘅啫。咁樣因為 Apple 唔俾你喺個 background 度做嘢噶嘛，即係 iPhone 咁，即係 iPhone 慳電係因為佢乜都唔俾係啦。咁啊咁咁樣啦，咁跟住。你整完咁你入翻個 app 度，咁你嗰個嘢咧，我係有好多 option 嘅，即係你係可以 set 咗佢會唔會 save 低啊，定係你會唔會係即係如果你用 action button 着個 app，你退 background 佢係可以繼續錄音啦。但係如果你係喺個 app 入面撳開咧，你退個 app 係可以即刻停嘅，因為有時我係唔記得停錄音嘅。咁所以要整晒呢啲，即係你試緊嗰陣，你就會發現係會咁嘅喎，即係點解佢會停咗嘅咧？咁跟住點解會唔停咧？你就會有好多呢啲 decision making 要做咯。所以我就不停，即係你每次喺度做嘅時候，你每次喺度試啦，跟住就會又要同個 AI 喺度傾，跟住佢有時佢會問翻你轉頭，我就好大壓力咯。即係因為佢唔知點做啊嘛，即係因為其實你好多 option 係需要我決定噶嘛，即係你開發嗰個啊嘛，即係除非你話你幫我決定啦，咁但係我唔想嘛，因為你幫我決定嘅話就唔係整我想要嘅嘢出嚟啦，係咪先？即係未必佢會理解錯噶嘛。咁跟住我就會日日要同佢講話係，咁我就死啦，我諗唔到點答佢添。咁你就要喺度，你又喺度撈啦，咁你個人就喺度好，即係佢喺度 thinking 嘅時候，你又喺度 thinking 啦，跟住你就會覺得好辛苦啊，好攰啊，即係你其實要即係，所以就點解即係以前細個成日學呢啲整開 app 咧，就要寫嗰啲咩 specification 啊，即係寫嗰啲 requirement 咧，要畫嗰啲流程圖咧，就係如果你唔畫嘅時候，你就會唔知點算咯，咁你會唔記得啦，你會唔知原來即係你會最尾你會唔知你啲嘢個流程會係點咯，即係個看似好簡單嘅 apps 啊，即係錄音啫嘛，錄音轉字啫嘛，但係其實個問題係入面有好多好微細嘅嘢，你需要去做 decision， 同埋有好多可能性會發生咯，係呢啲 unexpected 嘅可能性會發生咯，即係例如原來我撳咗 stop， 佢應唔應該自己 save 去個 notebook 度先？你應唔應該俾呢個 option 個 user 先咁樣？咁如果佢錄咗段空嘅錄音嘅時候，即係佢咁啱佢咁唔想 hide 到，咁或者佢認唔到任何個文字，
佢應該點樣 handle 先？佢應該會嘅照掉落去，一定係佢當冇聲，定係要俾 user 去 verify 先？即係如果你因為你 user data 又係一件好重要嘅嘢嚟㗎嘛，即係當你好多 constraint 嘅時候，你就會喺度整呢啲嘢咯。我就繼續喺度糾纏緊咯。所以我而家係我今日咧就係貨咗呢一個即係 upgrade 咗呢個貴 plan 啦，即係再貴一級嘅 plan 咧，就 5x 嗰個 plan 啦。咁我就望住啲 percentage 喺度跌啦。佢係慢咗嘅，但係佢冇我想像中咁慢咯。我覺得好 OK 即係我覺得好辛苦。跟住啲人喺度計劃，其實 ChatGPT 佢每次送全世界一次 reset 嘅背後，其實佢係扣緊你個 token 嘅量咯。即係啲人喺度用啲嘢去用啲方法去計啦。佢哋係計出嚟係真係少咗嘅咯，即係唔係你個感覺錯啊，係真係錯咯。同埋我都係強調，我唔係用新 model 噶啦，即係我已經用緊5.5，唔係用緊5.6噶啦。所以係啦，跟住但係個問題咧，我今日俾完錢，頭先晏晝我就不停見到佢 reconnect 啦，我仲以為係我個 network 有問題啦，跟住原來 ChatGPT 死機喎，跟住係啦，跟住全世界就停工啦，你明唔明啊？即係佢 hang 機，okay. 大家就 hang 機，即係個 AI hang 機，人類嘅社會就會停止運作噶啦，咁啊，即係或者要轉個隔離。嚟會，跟住大家咧，但係大家雖然突然之間做唔到嘢啦，但係即係好多人都係即係可能星期1至5就翻工，星期6日如果你中意整 app 嘅人就可能就會用 AI 嚟整 app 啦，跟住就死啦，星期6日冇嘢做啦咁樣，跟住大家，但係另外一個咧就話佢係咁樣，佢聽日一定要 reset 我哋啲 limit 嚟去有個交代咧，大家就 cap 晒啲0% 嗰啲圖喺個 Twitter 嗰度鋪出嚟，我哋0% 就要死啦，因為今日唔知佢嘅競爭對手出咗個新 model， 大家尋日咧就喺度估。今日會唔會即係你明唔明啊？即係要挽留啲客戶，你明唔明啊？就要俾啲優惠啦。跟住點知今日大家等咗成日都冇 reset 啦，但係點知佢 hang 機喎？咁所以大家又喺度等緊聽朝起身會唔會突然又變翻100% 咧？咁樣咁但係個問題，我啱啱先俾完錢咋，你唔好而家 reset 啦，你明唔係佢唔好即係佢送張 reset 券俾我 OK， 但係你唔好即係唔好係嗰啲冇券嘅 reset 咯。即係佢有兩種嘅，即係佢會突然 reset 晒100%，或者佢有時會送張券俾你，等你自己揀幾時 reset 咯，係啦，即係但係呢個都係一個唔好嘅習慣嚟㗎，即係呢隻吊住你條癮，等你估啊點樣啊咁樣，跟住去到忍唔住嘅時候，你會點啊？俾錢咯，因為你會覺得其實都唔係好貴啫，因為你唔俾你其實老實講，你好多嘢嘅消費都好高。其實呢個又唔係，即係如果呢樣嘢令到你整嚿嘢出嚟幫你自己用嘅話，即係講真，你買個 app 係平過你俾幾千蚊去 subscribe 呢啲 AI 嘅。但係你就有呢個開發嘅過程同埋有呢樣嘢咯，即係呢個樂趣就係睇你 enjoy，即係好似你譬如即砌架車一樣啫嘛，即係個邏輯係類似咁樣咯。即係你可以買架現成人哋整好嘅，其實可能係平過你。即係你計晒你所有嘅時間啊，喺度搞完一輪嘅嘢，但係我又覺得呢個即係對即係砌嘅過程係有趣嘅咯，即係我覺得係啊，即係你即係雖然我不停喺度鬧果已死咧，即係大家嘅結論就係你唔好用 Swift UI 整啦，呢個 app 就唔會有咁多問題噶啦。即係大家有喺 Twitter 有一句㗎，即係一個開發嘅就係 Don't use Swift UI。Change to UI Kit， 咁你就得㗎啦。大家只需要同你任何嘅 AI 講呢一句，你個 app 就會好靚㗎啦。係啊，即係冇問題咁咧，都有個説法，即係我同事喺度講，跟住佢都話都係嘅。其實你 Swift UI 其中一個出現嘅好處係因為你人打曲啊嘛。你 UI Kit 以前啲曲好舊或者好長，大家人類睇咗覺得好辛苦，大家都唔會睇啲曲咁 AI 睇啫嘛，咁長啲乜所謂啫，係咪先？咁所以就係咁咯，咁樣，所以我而家就喺度整緊呢一個嘢，我就係想即係我而家暫時就整嗰啲功能啦。咁呢兩個應該係會冇咁用 AI 住啦，雖然我俾咗錢啫，咁但係你一個禮拜個用量都有限噶嘛。咁我就係咁，我 UI 畫嗰個部分我都係會自己。我仲係自己畫嘅，即係我可能會問下 AI 點樣做，或者睇翻啲 reference， 但係我 design 嘅過程我都仲係好堅持自己去 study， 自己去睇，自己去 design 咯。咁我又會走翻去畫圖，跟住就再畫完之後就再同 AI 傾點樣去將佢變成曲咯。即係有時原來我就係發現，原來我以為即係以前我始終我係再少啲掂曲啦，即係我已經盡量 design UI 嘅時候盡量去即係配合翻一啲我 expect 嘅 structure 啦，即係我會用翻一啲，即係我都會睇好多即係啲 technical 嘅文章啊，睇翻啲 design guideline，即係我會即係盡量做翻啲應該
implement 到出嚟嘅東西啦。我以為啦，有啲你以為會係得嘅嘢，咁但係原來你去到即係揼曲嘅時候，發現其實佢嗰啲即係 Apple 有時佢整出嚟嗰啲嘢，未必係佢你真係咁容易整到咯。咁所以就會變咗係好煩咯。咁所以你就又會知道咗嗰個難度喺邊咯。即係其實技術上你 even 我冇認唔係我自己打曲啦，我用咗，但係我因為我要接觸啲曲同埋你。其實個前提係你一定要係對你嗰嚿嘢有啲要求，你先會學到嘢。如果你對嗰個嘢冇要求，你係唔會學到嘢㗎。即係呢個係即係你話我整到就 work 咁，其實你求其砌都得㗎，你唔使整。咁但係如果你對嗰樣嘢要求，你就會開始 study 點解。即係 even 你唔識睇啲曲，你會問下即係 AI 你會撳開佢個 thinking，你喺度望下佢做緊啲乜啦。咁你就會 search 下佢嗰啲 keywords，你就會發現原來有啲嘢係你都係要自己去整嘅。即係我會 expect 原來。你整個原型掣已經好簡單啦，喺 iOS 嗰度，就算你發現係冇呢樣嘢㗎，我想講，跟住我就你每次就想佢死咯，跟住原來咁難㗎咯，咁樣咁所以呢個就係嗰個即係一個一路整，但係要繼續令到自己長知識嘅過程咯，跟住你就會發現，原來平時自己以為自己嗰份嘢做得咁 complete， 原來都係唔夠 complete 㗎咯。即係 even 我，你知㗎啦，執一隻 app 入面有幾多隻顏色，你要點樣去 define 嗰啲 colour 嘅名，跟住你原來整下一隻藍色唔夠，原來嗰隻藍色係要分兩隻，咁你就又要拆，你又要諗點改名，跟住你又要諗下啲曲有冇啱，跟住你又要 align 翻你個 design file， 你又要去改，所以其實好多細節嘅嘢，其實 AI 係幫咗好多，但係其實有啲嘢係你要做。即係你要堅持嘅 quality 嘅嘢，即係有冇 AI 其實你都係要做嗰樣嘢嘅咯。即係所以我係極度唔認同嗰啲好易就生出嚟嗰啲叫咩？而家叫 vibe coding 唔係，嗰啲人叫做 vibe loop 啊。即係啲人話 AI 嗰啲 AI 片咧 AI loop 啦，即係啲廢物啦咁啊。咁係而家就係而家啲人即係好多人所謂嘅 vibe coding 出嚟，即係。都係咯，你叻嘅人，你用 vibe coding 可以令到你更快整到啲更高 quality 嘅 product 出嚟。但係如果你唔係嘅話，其實你就係一堆垃圾咯。即係對，係啦，即係我都唔知我整出呢個 app 係咪垃圾。即係 at least one line 我有 sell 我身邊人，佢哋覺得有用咯。同埋呢個 schedule 即係 line 呢個功能都係一個佢哋嘅 user request 咯。係啦，咁所以都。kind of OK， 同埋至少 copy talk 我對自己有用啊，跟住我有個喺 Mac 上面之前我講 Quick Trim 嗰個剪片 app，at least 即係人哋隔離科 Program Leader 都嚟諮詢究竟係要點樣，即係咪可以 download 埋 YouTube， 咁我話 download YouTube 就唔係好合適，因為即係要擺唔到上 App Store 咯，因為個問題係唔係我唔想係啦，係因為呢啲版權嘢，我呢啲係我哋係受害者，係 kind of 都係一個受害者，我哋就會知道呢啲嘢我就會盡量唔好整落去。我都知其實我之前有諗過係咪可以將 FFmpeg 即係一個open source 嘅 library 擺埋落去個 Quick Trim 嗰度，咁我就可以令到因為。有時咧，你知啦，用 Mac 嘅人，你全部用晒 Apple 嘢，咁你用 Quick Trim 咪好冇問題嘅。咁但係有時你都要去相容下其他 user 噶嘛，或者有時你要用即係拉一個嘢去 WhatsApp 咁樣，咁你個格式有時就唔係好啱噶啦嘛。咁樣咁你就想去做多少少即係啲轉 codec 嘅嘢咯。咁但係我喺度睇，佢會令到擺上 App Store 嗰個難度，即係佢個難度係你要同 App Store 糾纏咯，因為 App Store 有審查呢個階段啦，咁你就要同嗰啲姐姐哥哥講嘢咯，咁你就會來回嗰幾十萬次，我就唔想，咁我就搞到我唔想。但係另外一個做法就係你直接淨係擺喺個，即係你而家好多 Mac 嘅 App 咪有啲 Mac 嘅 App Store version， 有啲唔 App Store 嘅 version 噶嘛，咁因為 App Store 嘅 version 佢有啲限制就係佢唔可以 access 你個電腦入面嘅其他嘢。係啦，即係佢會好似個 iPhone app 咁樣，佢唔可以攞到你個電腦入面太多嘅嘢，咁所以就變咗好多 Mac 嘅 apps 咧係唔可以擺上 App Store， 或者佢要做一個 App Store 上面嘅功能，但係廢嘅，即係例如 Office 都有一個App Store 版，但係你就要用 in-app purchase 去俾錢啦。咁但係 Microsoft 就好唔 welcome 呢樣嘢，咁所以你如果用緊你公司 account 去嘅話，你就唔可以去 App Store 度 download 嗰個 Word 落嚟咯。即係呢個就係 Apple 嗰啲黑人憎嘅位咯，咁樣咁所以呢個就係啊，我都想加 download 埋，我都想加埋 download YouTube 個功能落去，我自己都好需要啊，不過可以整一個俾自己嘅 version 咯，係啦，但係你就要明咯，因為即係都有一啲 open source 嘅 library 係可以 download 到 YouTube
嗰啲片落嚟嘅，咁但係又要睇下點樣整，或者 integrate 到落去，或者點樣咧？即係我就係因為我 set app 入面有一個 apps 係可以 download 到 YouTube 嗰啲片，同埋佢都成日要 update 咁嘛。你知 YouTube 嗰啲 blog 咧，佢哋係好猖狂噶嘛，都 block 你 block 得噶嘛，咁所以就個 maintenance 都會變咗好高。咁如果你要整一個，我又唔會成日 update 個 apps 嘅時候，咁又好似好煩咯。咁我又覺得，但係方便嘅，即係對於我哋即係因為。佢點解佢會咁問？應該我估佢係開始要即係暑假啦，開始要執 lecture notes 啊，去執佢啲嘢咁樣話，或者要 cut 一啲即係啲有時有啲 demo 片咧，即係或者佢俾我啲咧，條片可唔可以30秒變咗15秒啊？咁我就拉入自己個 apps 嗰度，跟住就將佢拉到15秒，跟住就 copy and paste 翻俾佢就完啦。係啦，即係 at least 我自己整嗰啲 app 對我自己有用，同埋我身邊嘅人 kind of 佢哋有查詢咁，即係我覺得係有呢個需求，即係未去到係 vibes loop 呢個概念嘅。我覺得我自己做嘢都仲有少少 value， 係啦，即係就係咁。at least 我髮型師都有同我繼續講話佢有用，佢係有用 one line 咁，我覺得 OK，咁我覺得唔錯 OK 係啦，即係都叫做幫到人啦。即係我冇特別去 sell 呢件事啦，咁但係即係有時咪同人講下咯。咁我覺得都 nice to have 嘅咁樣係啦，即係同埋我都係對個。即係我唔係，即係當然啦。佢同我自己平時 design 俾即係啲叻嘅 programmer 整嗰啲 app 嘅 UI 當然冇咁 fancy 啦。即係有時有啲位我都妥協 as 我自己整唔到啦，係咪咁？但係即係盡量都要maintain翻少少，即係 quality 咯。咁啊，呢個就係嗰個即係整 app 嘅日常啦。咁啊，咁我就係每日都係同 ChatGPT 傾偈咯。即係我而家就係一個獨咯，即係拎住個咪對個電腦講嘢咯。係啊，跟住係啦，跟住講完話，跟住我每次喺度講話你懂不懂我的意思？跟住睇得上我聽到就會笑啦。咁話我唔係鬧佢啊，我係想問佢，即係佢明唔明我講咩？我覺得我自己講得好差，即係我講完一輪之後，我就覺得死啦！你明唔明咧？我就會最尾報你可不可以？你懂不懂我的意思？即係我唔係鬧佢懂不懂，我係想佢講。你好似同 AI 拍緊拖，跟住喺度討論嘅一個問題，跟住最後就要問你明唔明我講乜嘢？係啊，即係嗰個我唔係惡意，我係想即係 clarify， 但我即係有時我就話我們在開始之前先，即係我會講普通話，因為佢用普通話會好啲啦。咁我們即係我先不要改代碼即係唔好千祈唔好改曲住。我哋先再確認下我哋互相嘅理解係咪一樣先咁樣，咁佢就會寫出嚟我話對，就是這樣子。好啦，我哋跟住我哋都唔好做住，我哋再 plan 下先。跟住我就就會喺度諗咯。跟住我就會 copy 過去俾另一個 AI 再問下，我冇諗漏嘢咧？你覺得有冇啲嘢 miss 咗啊？或者點樣？即係我就不停喺度 confirm 啊。跟住或者有時佢有時彈咗啲嘢出嚟，我係又爭少少咁樣。咁樣我哋就會喺度，即係其實我有好多個過程係做緊呢一個 discussion 嘅過程，而唔係喺嗰度咯，即係佢又會，跟住我又會 search 其實跟住有時佢自己都唔知自己發生咩事噶嘛，我就話例如頭先佢喺度話有個 error 就係彈，即係我要撳 action button，佢就一定要彈個 app 出嚟咁樣，咁跟住咁我就話佢就喺度，佢即係 AI 佢就有佢嘅諗法啦。咁我就話唔係，我覺得呢個人嘅 app 好嘅限制嚟嘅，你再 check 清楚先，跟住或者我覺得係點，你認唔認同咁樣？即係我會咁樣問佢咯。咁佢有時就會話認同，有時會話唔認同咯。咁樣咁我覺得呢個即係呢個都係一個，即係呢個都係一個 discussion 咯，即係呢隻溝通咯。我覺得即係 kind of，即係我唔知佢有冇真係有呢個智商，或者佢係點樣估個答案俾我聽啦。咁但係始終 AI 有佢叻嘅能力噶嘛，即係佢做 research 一定快我去做 research 啦。咁所以我會去做，但係有時有啲 experience 嘅嘢嚟噶嘛，即係佢冇果已死呢個 concept 嘅話，佢就會唔明果已死呢個 concept 噶嘛。咁我就話俾佢聽咯。咁即係啦，我就會喺度講咯。所以我其實我就係而家大家即係個 programmer 都係噶啦，就係對住個 voice input 喺度。就是跟住嚟我要點樣做啦？係咪可以完㗎啦？跟住嚟要做咩？我唔記得咗啊！我就要問翻佢，跟住佢就話係啦咁樣。跟住陣間我哋會做呢樣嘢啊！你覺得係咪可以 OK？你答 OK，我就會 OK，我就開始做啦咁樣咁。跟住係啦，即係我哋就會就係咁樣，即係好日常地傾偈咯。即係好似真係呢個真係好似真係一個開發團隊咧，同佢講緊嘢咁樣咯。同埋頭先我喺度話
我個發現咧，而家呢排落雨啊，抽濕屋企個 Smart 抽濕機咧，我而家成日入廁所，我出嚟個抽氣扇咪會 hold 一陣先會熄嘅。但係咧，我覺得唔 OK 啊。如果喺抽緊濕，即係吹緊衫嘅時候，可唔可以咧？我一出嚟個抽氣扇就熄啊。如果佢唔係抽緊濕，即係佢唔係抽緊衫嗰個乾衣模式嘅時候，個風扇先至再開多5分鐘得唔得？跟住佢就去。我 OK，跟住佢就幫我望下個 Home Assistant 嗰個 set up 啦，跟住整完之後佢就話你係咪想咁啊？跟住我就係啊，跟住我就整咯，即係話好啦，整完你記得落歐喎咁樣，跟住佢就會提幫我落歐喎，好貼心啊，我覺得，即係佢話驚你即係唔知嗰啲 password 流出，你明唔明啊？跟住我就好好喎咁樣，咁係咯，我就係做緊呢啲嘢咯，咁呢個就係嗰個電腦嘅日常咯。跟住另外就係幫莎莎買衫咯，繼續即係上次啦，我上次係啦，跟住上次錄完音之後咧，我冇 send 晒啲相俾姐姐睇啦。咁第二日咧我就過咗2日咧，我買咗150 size 嗰啲男生嘅小，即係嗰啲着出街嗰啲背心咧，即係個膊嗰都闊少少嘅嗰一種背心啦，就到咗咯喎。咁因為我之前莎莎着嗰個係110定係130嚟噶嘛，咁莎莎着唔落啦。咁跟住買嗰個翻嚟咧，佢着落去又冇。都差唔多啦個樣，好一少少，但係佢都好似好辛苦咁樣啦。但係都佢好似幾中意嘅，即係有狗嗰個即係嗰個小白啊，即係蠟筆小新嗰個小白嗰個狗咁樣啦。跟住佢又有布丁狗啦，跟住佢就好開心咁樣啦。即係佢雖然好似好辛苦咁，但係一個愛靚嘅，就是靚係辛苦噶啦咁樣。咁跟住佢又喺度着啦。咁跟住我喺度諗完一輪之後，我咪話買嗰啲女生嗰啲 sport bra 即係吊帶，跟住就淨係包住心口嗰啲，咁佢條頸咪出到嚟咯，咁樣佢隻手咪有位，即係莎莎一個旗，佢唔係喺兩個身嘅側邊噶嘛，佢喺前少少噶嘛，所以其實小背心男生嗰啲小背心嗰個袖口嗰個窿，其實佢會棘住佢隻手噶嘛，即係佢隻手就向後咬，好似好辛苦咁樣啦。咁樣我就好啦，我就喺 Uniqlo 個網度 search 下啦。咁我就係去女裝嗰度睇，跟住我就發現佢全部都係有嗰個叫咩啊，即係嗰個箭啊。咁嗰個箭唔會 fit 莎莎噶嘛，咁樣咁我就覺得咁點算咧？連女裝嗰啲都唔得喎，即係 Uniqlo 嗰啲全部都有箭。我話冇啲冇㗎，咁樣我就喺度撳睇下小朋友衫先。咁我就撳去小朋友衫啦，咁就啲女孩嗰啲嘅呢啲咁嘅小背心仔打底嗰啲，咁我就 OK，我就有喎，咁我就走去買啦，咁我就去買啦，咁我就走去 Uniqlo 啦，咁59蚊定49蚊我就買啦，咁佢原來係即係佢當底衫嘅，即係佢個包裝係嗰個 Aerosim 嗰個啦，咁我就 OK，咁我就話咁佢呢一隻質地好嘅彈性，都唔好理啦，總之買150啦，係啦，即係唔好買細啦，我每次話要買細，佢最尾都係着唔落，咁我就買咗一個翻嚟，跟住我就喺度行，跟住我就見到。咦，有啲裙仔喎，即係女孩子着嗰種，即係小女孩着嗰啲橡筋嗰啲咧，即係佢咪連身裙啦，即係佢就咁着喺條即係個褲嗰個即短褲嘅短裙啦，係啦咁樣。咁我見到佢，咦幾得意喎，咁裙咪得咯，即係佢明裙就冇咗嗰個上窄下闊啲，即係咪係嗰個概念㗎啦嘛，咁佢就直筒㗎啦嘛，咁我就去望下佢嗰個牌嗰個腰圍係幾多？咁死咗30幾莎莎應該難啲咁，但係佢最大去到160咁樣，咁我就OK，佢有一款特價嘅，即係佢有個59，佢 general 係99蚊條，我發覺都唔平啦。跟住有啲係厚啲，有啲係 lace 咁樣。我話莎莎應該又唔係咁中意 lace，但係是但咧，我見到個純白色嘅，咁少少 lace 邊咁樣，咁就係59.9特緊價喎，咁我就去好啦，就佢啦，唔好理啦，試下得唔得先啦，唔好買咁貴先。跟住因為有條藍色嘅99蚊都幾靚喎，想買嗰個俾莎莎，但係我話唔好買一個平嘅度我新鮮，陣間唔啱着又係嘥錢。咁跟住我咧就買一個59.9白色嗰條翻去俾佢着啦。咁我嗰日翻到嚟啦，咁我就除咗佢件小白嗰件衫啦，咁跟住咧我就笠咗佢嗰個吊帶嗰個 bar top 嘅東西俾佢着啦。效果係非常之唔 OK 嘅，即係技術上就係同佢着男生嗰個背心係一樣嘅，因為即係佢因為莎莎個手係喺佢個身嘅中間啊嘛，佢始終佢就會露咗佢個口同埋佢個
嗰劈肚出嚟咯，咁佢就即係就過分性感啦，我覺得有點兒係啦，咁樣同埋保護唔到佢個肚啦，技術上咁樣，咁跟住我就唔係太即係個比例好奇怪，咁跟住我就好慘啦，咁跟住我就攞莎莎條裙，就攞條裙出嚟着啦。我開頭我又唔係好，我冇好認真睇佢個結構啦，咁我就咁塞，我點解你塞唔到落去㗎？你咁肥嘅，跟住佢就嚇美容吧，150你都塞唔入，點解啲裙咁細㗎？而家啲人咁瘦嘅咩？跟住我就搞完一輪啦，跟住我就發現原來佢入面係有個褲嘅底裙，係咪叫做即係佢入面即係。佢外圍係一個圈嚟嘅，佢入面係一條即佢有一浸噶嘛，即係女生嘅裙入面有一浸叫唔知叫底裙定叫打底褲啦嘅東西噶嘛。咁嗰一浸原來佢係短褲樣嚟嘅，咁所以莎莎就棘住咗喺其中一隻腳嗰度咁啊。咁跟住我就 OK，咁跟住我就去研究可唔可以即係整甩佢啦。跟住我最後我就係剪走咗佢入面嗰個底裙咯。咁之後佢就變翻。即係我以為出面嗰個都係裙褲，佢就死啦。跟住原來出面嗰陣係真係一個圈嚟嘅，係入面嗰個打底佢變咗一條短褲啫。咁我就將佢入面嗰陣剪走咗出嚟之後咧，咁佢就得翻一條裙啦。咁跟住我仲要剪埋嗰個橡筋啊，因為佢都好好啊，佢條橡筋佢淨係露出嚟嘅，你可以佢有個紐嘅，我唔知嗰個紐係攞嚟做乜啦。即係我唔知女生嘅裙嗰個紐係攞嚟做乜啦。咁我喺後面。佢係條裙同埋個橡筋有個紐扣咯，咁但係個橡筋又有一邊係亂咗喺個裙嗰度嘅，所以其實你係唔可以成條橡筋掹出嚟嘅，但係你可以剪走一邊，咁跟住佢就會縮咗入去，咁佢就唔會咁箍啦。咁咧整完之後咧，咁而家莎莎就俾條裙包住咯，即係佢就係着一條裙咯，即係簡單嚟講就係將一條裙拉到上心口，係啦，即係女生都會咁樣着噶嘛，係咪先？即係 one piece 咁樣，係啦，咁佢就咁樣，咁佢隻手同佢條尾咧，即係佢條旗咧，咁我就對翻嗰個位，我就剪咗個窿，咁佢就可以前面伸隻手出嚟，後面又伸條旗出去，咁佢就好開心咁樣咯。咁即係我唔可以話佢好開心，因為條裙係白色，咁但係佢個肚本身應該係白色，咁但係因為一個新嘅白色裙黐喺佢個應該係白色嘅肚嗰度，就顯得佢個肚就有啲唔係咁白，咁佢而家就好唔開心咁樣，咁佢就覺得係啦，即係佢覺得佢自己好 dirty，咁跟住佢就我仲未研究點樣帶佢去裝拉鏈，因為如果唔裝拉鏈嘅話，咁我就冇辦法幫佢沖涼，因為你明唔明？即係 IKEA 啲棉花咧，你一定要諗辦法，即係洗佢個皮，唔可以洗佢個棉花噶嘛，或者即係或者我換佢啲棉花啦，咁我就要去揾嗰啲公仔醫院，跟住又送佢去嗰度啦。跟住我就同佢講話，可能幫你裝條拉鏈仲貴過買條新紗咯。咁啊，跟住佢係啦，跟住佢就喺度話咁你買新紗咯，就是跟住佢話佢就話大仔會唔開心，我話大仔應該唔係好 care 呢件事咯。跟住我就跟住佢就好唔開心喺度好慘，又冇得睇電視啦，跟住又冇得吹冷氣啦，跟住係啦，跟住又喺度唔知點咁樣啦，喺個廳嗰度而家佢就瞓咗喺嗰度咯，咁啊，咁但係佢 kind of 有衫，即係佢終於即係係啦，即係着裙係比較適合佢咁樣咯，係啦，即係就係咁樣講。係啦，咁我而家就留翻佢本身嗰件我好大碼嗰件 T 恤啦，即係佢即係個白色嗰件 T 恤啦，跟住就我應該會留佢嗰個蠟筆小新小白嗰件背心仔啦，因為幾得意啦，跟住同埋佢而家條裙咯，跟住同埋即係如果整好之後，可能研究下就可以買多幾款俾佢換下咯，咁啊，咁小莎就繼續着嗰件小朋友莎莎衫咯，係啦，大仔就繼續着即係我媽整俾之後以前織俾佢嗰件嘢啦，即係嗰件冷衫咯，咁啊咁其他就冇衫着咯，咁啊係啦，就係咁啦。呢個就係買衫日常咧，呢就係真係好辛苦啊！原來即係如果你真係有個人仔嘅話，你要搞呢啲究竟會係幾煩咧？我覺得所以咪要使好多錢咯。我覺得 pat 買衫俾 pat 我即係我 at least 我度晒身嘅，咁但係件衫都好貴嘅，都70幾蚊咁我嗰陣時買先。唔係咁，同埋你嗰啲係 by design 噶嘛，即係莎係冇一嚿嘢係整美，咁即係我覺得即係啲網美莎嗰啲，佢哋全部可能係主人識得整衫咁樣咯，即係我覺得，所以佢哋先至即係咁 custom made 到係 fit 身咁，佢度身訂做噶嘛，即係佢哋即係 IG 嗰啲莎咁樣，跟住我見到 IG 嗰啲莎坐嗰啲頭等艙啊，即係嗰啲飛機嗰啲咧係一格，跟住有個門式閂門嗰啲啊，跟住。
真係想呢啲莎莎真係好幸福啊！即係可能佢係屋企去到飛機，佢可能係去搭飛機嘅借個位嚟影張相嘅啫。啊，應該唔係，佢係真係喺入面㗎，佢係真係有得食，佢係坐住喺入面拍片，跟住同埋佢其他嗰啲全部都係拍足成程嘅。係啊，佢係真係攤喺度啦。哇，好有錢！佢係有錢人類嘅莎莎嚟㗎，咁樣跟住佢應該係由屋企去到架飛機度，可能都係喺冷氣環境㗎。即係我覺得佢係即係嗰啲 level 嘅莎莎嚟㗎，所以佢唔係淨係借嚟拍㗎。即係呢就算係人類瞓張凳都好啦，即係嗰張凳係大到佢可以瞓喺隔離㗎嘛？你明唔明啊？所以對，真係好幸福啊！差唔多，我要收線，因為我聽朝要6點鐘起身要返工嘅，所以而家呢邊澳洲時間已經11:45，所以我 OK 應該會15分鐘要瞓覺。好得。佢話呢幾日都係瞓得個6個鐘都冇，我就覺得 Oh my God，I'm dying。唉，我都要去執屋啊！即係 in case 阿媽聽日唔知嚟唔嚟嘅，即係香港就嚟，仲有1個鐘就會掛8號風球㗎啦，就係咁樣。係咯，都差唔多啦，都冇乜特別嘢，就係做咗呢啲，即係買衫同埋繼續整 AI 咯，即係就係又係同 AI 講兩句，跟住去執下屋，跟住整兩句執下屋咁樣咯，呢個就係咁樣啦。好，咁樣咁今集嘅 podcast 時間嚟到呢度啦。如果喜歡嘅聽眾 Apple Podcast、Podcast 或者 Spotify 各大頻道，我逢星期三更新相應互動嘅 subscribe 埋 YouTube channel，我收直播提示收聽我直播節目。咁想知我哋話可以 buy me a coffee。咁我哋下個星期再見，拜拜。